好啦，我搵埋成部电脑，谂都唔使谂啦，一定最好用嘅就系我哋伟大嘅乜嘢啊？我哋伟大嘅 PowerPoint 得唔得？跟住话 PowerPoint 有几伟大，可以做 video clip 啊？好，我睇几样嘢先。好，首先我遇到第一个问题就话，我哋系咪任何嘢都可以做 video clip 嘅先？喂，唔系、啊，老细，我老细咧俾咗佢一张咧靓仔相俾我，佢要我再变成 animation 得唔得咧？喂，收唔收到我讲乜？你老细佢觉得自己好型仔噶嘛？咁有咩办法可以令到佢张相咧好似好动画化，出来唔会咁生眼咧？不如有阵时你有阵时啲人哋影张相影唔好嘅时候，你摆喺 PowerPoint 上面啲似咩啊？车头相，咁咪出事噶啦，系咪啊？一次车头相，好啦，所以点样咧？好，呢个例子，你见唔见到有个男士一望住个山？你睇落去感觉OK 啊，有个男士望住个山。但問題咧，如果你想有個感覺嘅話，如果做一段 video 出嚟嘅時候，你唔好又定格喺度講一大堆嘢噶嘛，我就會加啲咩去咧？咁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咦，係咪好似有啲喐動咁嘅感覺？嗱，嚇，好似行緊，或者我有個鏡頭 pan 嚟 pan 去，見唔見到啊？嗱，其實應該我哋唔可以做呢啲咁嘅動作咧，可以做嘅喎，係嘛？又或者，甚至乎。有个靓女喺度，攞住几支呢啲咁样嘅呢咩笔嚟噶？系咪呢咩笔啊？数啦，我唔识啊。OK， 我会当晒呢啲叫眉笔噶，我会叫晒。OK， 好啦。咁你好似我定咗一格喺度，唔识喐，好似好戆居喎，系咪啊？但系问题咧，我夹硬将呢张咁嘅定格照会点样咧？我再 cut 开咗我背后用 PowerPoint， 我做到咧识识地喐，跟住仲要加多句说话出嚟。啊，咁咪成件事咪好似型咗啦？有原本一张定格嘅相。我點樣可以變成一啲咩啊？會識喐嘅嘢，係咪會用起上就會比較方便啲啊？同埋感覺就覺得，咦唔係喎，原來定格都可以變成喐嘅喎。但當然啦，你話啦，喂，咁呢啲係咪PowerPoint 裏面啲咩功能可以做到啊？我話你聽 ，PowerPoint 裏面絕對冇功能係直接做到嘅，係靠咩咧？係靠我哋一間講一啲小技巧，明唔明我講乜？係啲小技巧。我點解我記住我而家不能講呢啲咁樣嘅 PowerPoint 係叫小技巧？因為他日如果 Microsoft 咧執笠嘅時候咧。不第二個軟件大家興起用的時候，你都用翻啲小技巧，用翻相同嘅嘢、相似嘅嘢嚟做翻出嚟，明唔明我講乜？好啦，問題嚟啦 ，David， 你啲咁嘅相擺咗去邊㗎？你用呢啲 element 去做嘢，去點揾啊？點搞啊？好，講一個秘密俾你聽先。好啦，唔該，大家係咪收到呢兩個 file 嘅？係咪其中一個叫 Share Idea with Video Clip .ppt 係咪咁樣？好啦，我哋而家系咪已经出翻嚟呢一度嗱？我头先咪摆咗个 file 喺度嘅咩 ？Share idea with videos .keep 咁样嘅得唔得？好啦，唔该，将呢个其中个 file， 嗰个叫 share video with video clips 嗰、那个 idea with video clips 嗰个 file，write 佢，佢讲件咩事 ？copy， 跟住点样？喺翻相同位置 ，write 佢 ，paste， 咁我咪得丢埋其中一个出嚟啊？好啦，重点唔喺呢一度，重点系咩咧？唔该，将呢个 duplicate 咗出嚟呢个 file 咧，改少少嘢。我唔依系 .pptx， 我再改做咩咧？系 .zip。喂，收唔收到我讲乜？即系你要将佢改做 .zip 啊？答 yes。首先，我唔知你知唔知呢个秘密，即系其实都唔系秘密嚟噶。其实每个 PowerPoint file 咧 ，pptx 嘅 file 咧，其实个 zip file 嚟。得唔得？其实每个 PPTX file 其实系个 zip file 嚟噶，得唔得 ？OK， 好啦，当我哋呢度改做 zip file 嘅时候咧，佢咪 zip 咗呢个系咪 zip file 啊？吓，唔得啊？知唔知点解唔得？嗱，话俾你听啊，原来咧，当你拣 view 嘅时候咧，呢一度拣 view 嘅时候，你见唔见到我呢一度咧？系咪呢一个又叫 show hide 呢一度？系咪叫 file name extension 啊？你撳翻著佢先，撳翻著佢嘅時候咧，你改嘅時候，你咁你先要見到啲 file 咧係有 .pptx 或者 .docx 咁樣嘅。要撳翻著呢個出嚟之後，先要將佢個名改翻做叫 .zip， 咁先見到嘅，得唔得？好啦，仲有我提議你，如果你想變翻個 zip file 嚟攞裡面啲內容嘅時候咧，你要 copy 多一個出嚟，改佢做 .zip file， 因為一個唔該咧，你係用。一間你係搞亂咗裡面嘢之後咧，你嗰個 PPTX file 咧就會死咗，以後開唔翻嘅。明唔明我講乜？所以點解頭先要做一個叫 duplication 嘅動作？好啦，嚟到呢度之後睇下咯。YK 佢講件咩事咧？我 extract all 係咪爆曬出嚟啊 ？extract
恭喜晒啊，爆咗出嚟啦。Once 爆出嚟之后呢，留意一下系咪多咗 folder， 系咪好啦。如果你走到 folder 睇嘅时候呢，你见到啲咩东西喺度。好，我见到有个叫做 PPT 嘅 folder， 系咪入咗 PPT 嘅 folder 里面之后呢，你见到里面有好多嘢。其中一样叫咩 ?media。media 里面你会见到啲咩东西呢？咦，呢个咪就系头先个靓女。咦，呢个咪就系头先个男人。咦，呢个咪头先个嗰幅山嗰啲相。见唔见到啊？见唔见到啊？好啦，呢个讲紧啲咩嘢呢？就係话啦，原来我哋好多时候呢，我哋嗰啲 element， 我加咗啲片落去，片段。我加咗啲咩呀？我加咗啲图落去。其实全部都係摆晒喺我哋 BPTX 呢个 zip file 里面嘅其中一个 folder 里面。你如果係想开返晒出嚟嘅话呢，你可以将佢变返做个 zip file 自己落返晒。唔变形嘅版本可以落返晒出嚟。喂，记唔记到得唔得？其实知唔知要教呢样嘢？因为呢，好多时候呢，学 PowerPoint 呢，我就鍾意点样呀，偷人哋，唔係 download， 唔係借人哋 PowerPoint 嚟睇㗎嘛。但问题有阵时好多人呢，佢好多嗰啲好嘅 element 啊，好嘅元素喺里面嘅话呢，我哋又点样呀，又攞唔返出嚟喎，咁点算呀？我咪将佢 PPTX file 将佢变做 zip， 跟住咪可以爆返出嚟，咪攞返晒里面 element 囉。或者个 PowerPoint 里面夹咗段片嘅，我哋原汁原味攞返人哋段片出嚟嘅话，一样可以用呢个方法去搵返人哋段片。爆唔到啊！爆啲咩出嚟？你哋个 icon 样啊 ？PPT， 打开 PPT， 里面做个 PPT， 系啦，打开佢，里面有佢 PPT， 系咪？改咗做 docs， 佢原本系 docs 噶嘛？因为你呢度，因为你个 view 呢一度，你冇着翻呢个掣，叫 file name extension， 得唔得？好啦，仲有入到嚟呢度嘅时候咧，佢每张唔同嘅 slides 咧，其实就系一个 XML 嘅 file 嚟嘅，就是、原来就系靠呢个叫 slides 里面呢个 XML 呢个 file 咧，就控制住每一页究竟里面啲公仔啊嗰啲 element 系点跳点走嘅，明唔明我讲乜？好啦，所以呢最基本嚟讲 ,slice 呢一个就系我哋个乜嘢啊，我哋嗰个内容，我哋嗰啲片系点摆，啲全部啲程式码嚟嘅。如果我哋整咗啲图啊同埋啲片喺度嘅话呢，就摆晒 media 呢个位置。明明我讲乜收唔到 ?ok? 好啦，嚟啦喎。咁我点样去开始搞呢坛嘢呢？我点样开始搞呢一坛嘢呢？好，睇嘢喇喎。好，首先我哋呢又开返个 PowerPoint 出嚟。又开 PowerPoint， 今次开咩呢？唔該，开张白纸。开张白纸嘅 PowerPoint。开张白纸嘅 PowerPoint。白纸嘅 PowerPoint。OK？ 好啦，开张白纸嘅 PowerPoint。好啦，好多时候呢个世界上呢有好多呢定格嘅相片嗰啲嚟㗎嘛，係咪？好啦，咁我哋呢就尝试做呢样嘢喇喎。唔該，我置住一张白纸。威奇係点做？喺 layout 呢个位置改返咗一张白纸先，得唔得？仲有见唔见到 David 呢度呢，我如果我做啲 animation 嘅时候呢，因为好多时候要准确去就位㗎。我鍾意呢就着返晒啲咁嘅 guideline 出嚟㗎。见唔见到？你着有冇着到啲 guideline 你哋？冇。开张白纸，开张白纸嘅 PowerPoint， 得唔得？好啦，跟住然后点做？系啦，跟住如果你冇呢一啲咁样嘅 guideline 喺度嘅时候，就拣翻 view， 拣翻 view 嘅时候，请你踢翻出呢个叫 ruler、guidelines 同埋 guides， 咁你自然会见到啲嘢啦。如果 guides 咧就系中间嘅十字线，得唔得 ？guidelines 咧就系咩嘢？就系我哋嗰啲格仔线。ruler 就系咩啊？就系 exactly 一把 ruler 咯。见唔见到？就我嚟就位用㗎。OK， 好啦，跟住我哋而家话咩话？头先呢，我咪见到有张靓女相嘅。OK， 我有张靓女相㗎嘛？我张靓女相喺边度啊？就係头先我爆咗个 folder 出嚟，
在我的那個叫做什麼 PPT 裡面那個叫 Media 的位置，對嗎？是不是有張美女相在那裡？有美女拿著那些這樣的，那些不知道數了 OK 好啦好啦，我怎麼做呢？請你指著一張美女相，我 write 它，我跟她玩什麼呢？ Copy 將它黏在這張白紙上面先。好啦，看著了。首先第一件事，通常呢你会说啦，咦，有张靓女相喺度，一张定格相嘅时候呢，你第一时间有你冇理就玩咩呢？原来我哋呢度呢，我哋有一个叫做咩，喺 design 嗰度其实已经有一个叫 design idea 嘅。咁你就可以抄返呢 Microsoft 呢个 AI 呢教我哋做嗰啲功能。I feel so sorry, 我哋唔会玩啲咁 cheap 嘅嘢住。抄电脑唔啱嘅 ,ok。咁我哋尝试諗下啦，喂，咁我点样去 making use of 呢样嘢令到佢识喐下呢？首先你记唔记得我嗰段片会系点样㗎？我段片好明显呢，就係话个女仔嗰个乜嘢嗰啲筆啊好明显系会点样㗎，会识喐㗎噃。佢拉埋佢度，跟住呢佢先至弹对字出嚟㗎。咁你点样先可以做到咁嘅效果呢？其实冇咩特别㗎，自己画㗎啫。即係点呢？睇下喎。好，哎，唔好意思啊。好，睇下喎。第一，咁我哋要諗辦法呢，就將個靚女同埋嗰啲筆呢分開。點樣令佢分開呢？唯一方法就係吸多嘢出嚟。即係點樣呢？睇住 Ctrl+C Ctrl+V 吸多色，有兩色靚女得唔得？好啦，而家係咪免一陣靚女第一陣靚女呀？個方法就係將免嗰陣靚女揀咗之後，揀呢個叫 format 得唔得？接著喺一個叫 crop 嘅東西，按 crop， 我將呢度點樣啊？指住你邊邊位，來，我就係拉成嗰啲咩啊？嗰啲數出嚟 ，OK？ 咁呢度就為止一張，得唔得？而跟住呢度，另外一張係點樣呢？我將另外一張靚女相將佢點樣呢 ？crop 佢，將佢 cut 到嚟呢個位，就得個靚女喺度，咁為止第二張。咁嘅时候有两张纸囉。六有冇六？我係有六㗎。係呀，录緊㗎喇。同埋 online 有睇緊㗎喇啲人。快睇到㗎。好得唔得？好啦。嗱，咁样分开咗嘅时候呢，嚟喇喎，睇嘢喇喎。好啦。记得嘛，嗱，头先呢我想点样嚟咁分开两张嘅时候。因为呢其实如果一张定格相嘅时候呢，你觉得係定格㗎喇。咁呢，原来你要令到佢会觉得佢係有个少少点样啊，远近嘅感觉，景深感觉嘅话呢，你就将嗰幅画定格嘅东西识喐少少喐动，咁你觉得有少少转角度嘅感觉囉。好啦，咁我会点做呢？好啦，好似呢个靓女咁样。我呢就会将呢个靓女将佢点样啊，呢张相嘿，我缩返少少先。咁样。我咁样。斜斜地俾佢。不如感觉呢就好似点样啊，同佢有些少距离咁。仲有如果呢度呢我拉返出嚟嘅时候发觉到咦唔係喎，原来呢佢有做个新㗎喎，可以整多佢膊头出嚟睇下。OK， 我纯粹为咗咩咋，为咗就係佢个效果靓仔少少啊，得唔得 ?OK， 好啦。咁嘅时候呢佢好似已经分开少少啦，不如感觉有咁样啦，分开啲。好啦，又或者又话啦，喂唔係喎，嗰啲画笔呢，嗰啲唔知我哋茶面嗰啲笔呢，我又可以将佢点样啊，又分返开远少少喎，我呢度又点样啊，又拉返高多少少。好，拉返多少少，拉过嚟呢边。或者可以调点去转少少。咁咯喎。咁嘅时候呢佢睇落去嘅时候呢个效果会点样呢，就似提已分开咗。咁一间如果下一张呢睇住咯喎。如果下一张我做个效果啊。Ctrl+C, Ctrl+V, 噏多 set 落嚟呢度啦。如果下一张我呢度呢我将佢拉埋咗嘅时候，可能变成咁拉平咗嘅时候呢，拉近啲嘅时候啦，譬如第一张系咁，即系俾你睇下个效果啊。
嗱，第一张系咁，第二张系咁嘅时候咧，就好似有啲喐嘅感觉啦，得唔得？当然唔系咁做啦，你明唔明啊，妈妈？即系慢慢间间喐嘅感觉，好似咦拉埋咗妈妈嗰啲 animation 系咪啊？个感觉就识识喐啦，变成得唔得？好啦，问题嚟啦，阿 David 喐之前你谂清楚，我唔觉得佢喐咯，我而家一定会觉得系咩咧？系两张相合埋一齐咯，原因点解？你穿崩啊，见唔见到啊？白咗啊呢度，见唔见到？咁点算？嘿，白咗嘅时候，咁我哋咧要谂办法修补啦。咁点谂办法修补嘅呢？我就攞翻咧而家 existing 咧呢张相某啲位出嚟去做啲嘢，系点样呢？既然呢张相已经咧上面咧咪好多啲似嘅颜色嘅嘢，我将佢 Ctrl+C、Ctrl+V 执多份出嚟。而呢一张嘢紧要咯，我将佢点样呢？ Crop 拉到喺边度？拉到呢个位，接着将佢拉翻直，得唔得？得嘅时候，将呢一忽嘢拉翻出，将佢变成咩呢？整好咗之后 ，right click， 即系点样啊 ？Send to back。咁嘅时候，喂，呃得下人。嗱，当然啦，当然啦，好过白咗啦。你明唔明我讲乜嘢啊？得唔得？好过白咗啦。咁当然我哋可能再加多少少咧，啲特别嘅一啲，譬如可能一啲叫做蒙嘅效果落去嘅话咧，就更加好啦。得唔得？第一张啊，其实咧得三张图喺度嘅啫。第一张就系靓女一个，嗰啲数数，同埋我将佢咧有一 part 黐咗变成体色，得唔得 ？OK， 好啦，跟住咯噃。喂 ，David， 咁即系点样咧？而家好似做出嚟嘅效果都点样可以做得好啲咧？嗱，留意一下咯。而家我个目标系咩呢？就将个靓女呢就黐返埋一齐，得唔得？黐返埋一齐。咁我有咩办法可能要黐返埋一齐呢？其实好多个方法嘅。嗱，我试下其中一个方法呢，而家我系咪要将佢原本咁就变成咁啊？系咪？好啦，咁嘅时候呢，我就将呢两张图呢 highlight 咗先。接着我哋呢就会有个功能俾你。好正嘅。呢叫咩呢？叫 morph。OK， 叫 morph， morph 会系点样嘅呢？睇嘢咯，得唔得？佢会自动将佢黐翻埋噶，得唔得？咁当然啦，佢衰衰咗咩位置呢？因为我头先冇做底色喎，未开讲。好，我做翻个底色俾后面先。好，得啦。呢、这个 send 翻 to back， 唔好意思啊 ，send to back。好啦，嗱，如果咁样嘅时候，留意咯。睇住咯，我做多个似 morph 呢个动作啊，哈你咗两个，拣呢个叫 transition， 呢叫 morph。嗱 ，morph 咧佢最伟大的地方系点样呢？我默认你啲图点爆好，总之由第一张图有嗰啲图，如果下一张图又有翻新图嘅图，将位置咧喐过嘅话咧，佢自动会同你 set 到识喐。你明唔明讲乜？呢、这个咧就被誉为系咩呢？系我哋而家咧呢个 PowerPoint 咧，可能有少少系可以胜过 key 屋嘅地方咯。OK， 因为以前 Keynote 都有类似嘅东西嘅，嗰个以前咁啲叫做叫做咩鬼啊？呢、这个 Auto 乜鬼嘅叫做，唔好记得啦。OK， 叫咩？唔记得咗，特别有名嘅。嗰时好多好多啲 senior 好鬼中意，得唔得？咁你就有个咁嘅效果啦，识喐啦。而识喐之余咧，就会点样咧？仲未够、啊，我就话啦，我系懒系要文青咁样点样咧？就加啲说话落去。OK， 我又懒系文青咁加翻说话落去。咁点样？硬系文青咁样加翻说话落去呢？睇住咯，去到呢个位，去到呢个位，跟住呢，我系揀呢个 insert， 加翻个叫做咩啊？嗰啲叫做文字 text 嘅落去 ，text box 啦，去呢个位置，打啲咩落去啊？就打一集 ，Beauty is not in the face, beauty is a light in the heart， 得唔得？OK， 好啦，
但問題嚟啦，喂，得唔得先 ？O 唔 OK 而家去到呢位？好啦，其實咧話俾你聽，而家我哋公司俾2016已經有，得唔得？2016已經有噶啦，所以點解話2016係咁開心咁正？係因為佢啲 animation 勁咗咯，得唔得？同埋當然啦，佢有咗個叫 3D object 嘅嘢，呢樣嘢簡直就係拍掌添啦。OK， 大家知唔知點樣畫翻 3D object 啊？唔識啊？一陣話翻俾你聽啊！喺我哋偉大嘅 Windows 10裏邊咧，有一個叫 Paint 3D， 你可以畫翻啲 3D 嘢嘅可以。OK， 係啊，好啦，跟住咯噃，睇嘢又睇多次，咁加多一隻字之後，佢會點樣嘅咧效果？係咪啊？咁我感覺咪好似好少少咯，得唔得？個感覺咪好似好少少咯，得唔得？即係有時咧，我哋識下點樣去將嗰啲角度啊，將同一張相啊，點樣砌到佢識喐為止咯。個感覺係咁，得唔得？好啦，跟住又嚟咯。喂，咁頭先嗰個男人嗰個係點樣做法嘅咧？那個男人嗰、那個得唔得？咁男人嗰個其實都用 morph 去整嘅啫，我都係得唔得？但問題就話啦，喂，有陣時咧，如果用 morph 嘅話，其實真係好方便嘅，得唔得？但你話可唔可以呢？我想有少少自己調校，好似頭先咁樣啦。你見唔見到啊？我呢一度啊，我喺張相，其實有冇留意到我用一張相嘅啫喎？咁點解佢好似佢又一樣識喐？咁點解我唔用 morph 嘅呢？其實我哋可以用 animation 嘅形式去做，得唔得？嗱，而家就嘗試下又做一個例子咯。我點樣去用 animation 去做咯？用 morph 如果你覺得唔中意嘅話，咁你點樣用 animation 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得唔得？好睇嘢。其實咧，而家呢一度咧，呢一張相咧，已經係有曬啲 morph 嘅嗰啲功能落去，已經有曬我哋要嘅 element 喺裏邊。好啦，唔該，請你喺我頭先啱啱開嗰張空白嘅一個 PowerPoint 裏面揀翻呢張紙 ，Control C copy 佢 ，Control V 貼多張落嚟呢個位，得唔得？嚟到呢度嘅時候，揀翻第三張紙，將呢個叫做咩啊 ？Transition 呢個位置，得唔得？搞翻條 line。OK， 嗱，将呢张纸 transition 嘅位置，第三张纸摆翻条 line， 同埋喺呢一度将呢个字呢啲咁嘅字 highlight 咗之后，将 animation 摆翻条 line， 得唔得？好啦，首先嚟咯，嗱，头先我 morph 做嘅时候好简单嘅啫，事前要做啲乜 ？OK， 原本个样系什么样子 ？Final 系咩样子？即系两嘢咁样夹埋两个之后咧，跟住就可以控制咗乜嘢？就个 morph 嚟去做咗佢。但系 morph 呢样嘢咧，其实讲到尾系点样？系好方便。不过有个唔好嘅地方就系点啊？冇得自己 customize。明白吗？佢中意咁变就咁变噶咯噃，系咪？好啦，所以有见及此嘅话咧，我就话啦，喂，我哋可唔可以咧？我哋自己要变佢咧，得唔得？我哋自己变佢咧。嗱，快三步，我其实一开始嘅时候，譬如话而家。我原本是某个样子的，可能是咁嘅样子嘅。但系喺第三张纸嗰度啊，得唔得？我原本可能是这个样子的。哎呀，唔好意思啊。好，嘿，系呢个样子嘅。OK， 好啦，咁咧，我就拣翻佢。系咁先讲啦，得唔得？呢度又系啦，我揀翻佢咁样样。好啦，啲字一间我先有少再处理佢啦。OK， 好啦，原来咧我用 animation 嘅我要点做法嘅咧？嗱，我原本系咁样样嘅。好啦，我出咗呢个人样出嚟嘅时候咧，留意下咯。我首先要佢喐先，嗱呢个又要喐。OK， 跟住要将佢两个就拍埋，自己要合翻埋啊嘛，要将佢拉近啊嘛，跟住先自己文字出啊嘛，系咪？咁我可以点做咧？睇住。揀咗个东西之后，喺度系咪叫 animation？ 我可以将 animation 改做咩嘢呢？见唔见到呢一度有个选择个名呢？就叫做咩啊？有 entrance 啦，跟住下面呢，就有嗰啲叫咩啊？咩 spin 啊？whatever 有好多唔同嘅选择俾你嘅呢一度得唔得？好啦，其中一个见唔见到？emphasize 嗰度就
就叫咩呢？就叫 spin。等间我就将用呢个 spin 呢个功能。首先同你讲讲先，你有冇留意到点解我哋嗰啲咁嘅公仔有唔同嘅颜色啊？原来 entrance 嘅意思就系话咩咧？系点样将个 object 咧由点啊未出场就叫带出场，有好多唔同嘅 animation 可以帮到你嘅。而 emphasize 嘅话啦，佢出咗场之后，你想加啲特殊 effect 去吸引人注意力嘅话咧，嗰啲叫 emphasize。而跟住下边呢一度就话啦，喂，如果我系要将佢点样啊带走离开我哋个画面嘅话咧，呢就叫 exit。另外仲有一个叫 motion path。咁就可以话返俾你听，就话你点样可以将一啲动作加俾某啲 object。好啦，首先第一件事我揀呢嚿先。我就将佢想点样做法呢，我想一阵间呢就要佢转动。转动几多啊 ?spin。哇死咯，佢真係转个圈俾我。见面到。但问题我唔想佢转个圈啊，可能将佢上去转咩呢，转某个角度咁点算呢，留意一下呢一度。我揀咗呢张图嘅时候佢咪一号啊。好啦。Effect option 见唔见到呢一度？原来咧，我哋可以将佢点样噶？转少少又得，或者系点样啊？或者系叫做转 half 亦可以，得唔得？系可以咁样噶喎。但系咧，我就话啦，咦？咁我哋。我可唔可以控制个 amount 㗎，其实係可以嘅等等。嗱唔該，嗱我揀咗呢个东西出嚟之后，留意喺呢一度係咪有个叫 animation pan。见唔见到你揿个 animation pan 出嚟得唔得，嗱咁代表咩意思嘅呢，见唔见到原来我每次喺个 PowerPoint 里面加咗动作之后呢，有一号俾你，一号就代表一号动画。见唔见到佢就喺右手边度出现㗎啦。话俾你听呢个一号动画会做啲咩事啊？就会将呢个叫 picture four 就会做一个转动嘅动作。而呢个右手旁如果 click 落去嘅时候咧，你会见到呢度咧就有个 menu 弹出嚟噶啦。而个 menu 有个叫 effect option。当你拣咗 effect option 嘅时候咧，你睇下呢一度，佢有啲好 detail 嘢可以拣嘅，就话啦，原来我哋拣到咧唔系一定要转180度咁夸嘅，一个转几多度咧撞鬼佢咯。呢个应该大约系。我啱啱帮我侄仔搵完书，应该大约系30度度啦。哎呀，多咗，应该系15度度。好，唔好意思啊，即系嗱，视乎嗱，呢度我改翻佢咯，我改翻都系15度啦。唉，真系死火啦，二年班都不如啊，真系。好，得啦，15度度 ，OK， 掂唔掂啊？明唔明啊，讲乜？好啦，同一道理。喂，佢如果呢个想拉返埋去个另外一边咁点算啊，我用呢个工具咯，用返咩呀，用返 spin。不过今次呢个 spin 系点样呢，留意一下头先我哋个 spin 系咩㗎，系 clockwise 咁转。咁如果我要 anti-clockwise 会点做法呢，如果而家我哋要 anti-clockwise 转返转头嘛。嗱睇嘢咯，原来呢个咪写住叫做咩呀 ?H5, 即系呢橛啦，揀咗啦，而家 animation tool 嘛，系咪好啦，我 click 呢一边嘅时候。我就话啦，effect option， 我哋都要转大约系15度到啦。咁我今次系要点样呢，系要 counter clockwise。如果 counter clockwise 嘅话呢，即系打-15。见面到系咪啊 ？counter clockwise 啊，即系话呢，逆时针就负数，正时针顺时针就用正数，得唔得？好啦，问题又嚟啦。David， 唔好玩啦，头先由头到尾呢，其实你系想点样㗎，你想呢，嗱如果而家你有动作咁出啊，见唔见到呢，系咪有两只 mouse click 喺度，见唔见到一个叫做 animation panel 嗰度系咪有两个 mouse click 喺度，喂喂见唔见到，好啦，咁代表咩意思啊，我要 click 两嘢啊，咁即系话呢，你老板呢如果用你个 PowerPoint 出街嘅时候呢，佢犀利咯，要点呀，咁一嘢转咗个靓女，咁第二嘢再转埋啲笔，咁先可以转。喂，差唔多我讲乜？但我哋又想点样呢，我想 key 一嘢就会一齐做晒。咁点呢，方法好简单嘅啫。你见唔见到头先嗰度啦 ,animation pan， 如果我揀第二个 animation 呢个动作，留意。你 key 右手边嘅时候留意下呢度。而下面呢 ,effect option 上面系咪有条线间开咗啊，佢有三个选择俾你。呢个叫 start on click。即意思就是每收到 mouse click 佢先做嗰个动作。Start with previous，
即係咩意思啊？同上面個一齊做，得唔得？好啦，而下面嗰個叫 start after previous， 即係 once 上前面嗰個做完之後咧，佢先做。好啦，我而家想阿靚女同嗰啲筆一齊咁樣咪靠近，咁應該係揀邊個 ？Start with 咩啊 ？Previous。嗱，如果咁嘅時候咧，我效果會點樣咧？咁啊，靚女同埋啲筆就一齊靠近啦。明唔明我講嗎？喂喂，得咯嗬。好啦，不單止喎。当佢两个靠近完之后呢，我又想佢点样啊，跟住又出咗呢我嗰句说话 ,beauty is not in the face, beauty is a light in the heart。好啦，点玩呢？个方法简单啫，咪加返 animation 囉。嗱，而今次加 animation 呢又点解呢？嗱，如果头先啲画已经喺度出现嘅时候呢，我哋要用 emphasize 嘅动作令佢识喐㗎嘛，係咪？但如果呢字根本从来未出现过嘅时候，我哋用嗰啲咩 animation 啊，就係 entrance 啦。咪讲返进入去啦。咁解乜嘢啊？呢一度绿色呢啲咪啱使囉。咩 appear 啊 ,fade in 啊 ,fly in 啊 ,fall in 啊咁嘅嘢囉。我就鍾意点样呢 ?fray in 嘅。咁得唔得？而 fray in 嘅话呢又留意下囉。喂 ,David, 见唔见到如果我咁做嘅时候会点样啊？我揿完阿靚女拍埋咗之后，我要再揿多下 mouse key, 佢先会浮出嚟嗰啲字。咁样做法又好似有啲 cheap 喎，咁点算啊？好简单啦，我又做多个动作，就将你原本要揿 mouse click 佢先出字嘅动作，将佢点样啊？玩乜嘢？我将阿靓女同啲笔咧，佢点样合埋咗一齐之后，我先至点样啊？我先至出现啲字，咁嘅时候就拣咩啊 ？Start after previous， 得唔得？你见唔见到呢度？呢度两个黄色一齐发生嘅，佢咪排埋同一个时段咯。跟住呢个系 after previous， 即系 after 佢前面嗰两个嘅时候呢，佢而家先慢慢出现囉，得唔得？仲有呢一度，当我揀咗下面呢个叫 start after 嘅时候呢，你留意喺度上面呢列掣，佢话乜嘢啊？而家呢个出现嘅时间大约点样呢？用 0.5 秒就出现咗。但系话啦，我想啲字呢浮起上嚟时候慢慢浮出嚟懒型咁，咁点算啊？简单啦，我唔要 0.5， 我要点样啊？ 1.0。即係话咩意思呢？等佢字慢慢浮，浮到系点样呢？维系多一段时间，浮耐啲先出，明唔明我讲乜？或者甚至乎系点样啊？再做多少少嘢，点样叫 delay？ 意思就话，当佢啲个靓女同嗰啲嗰啲画笔汇合咗之后，我会再做个咩动作？即刻就浮个字出嚟嘛？唔得，我等个靓女睇到佢一阵间先，即系先至点样啊？先出嚟，咁我咪将呢个变成咩咧 ？delay。改做 0.5， 咁会点样呢？睇住咯，揿咗之后等 0.5 秒啲字先慢慢浮出嚟，咁样个节奏又唔同咗咯。仲有，始终呢阿靓女同啲画笔呢有少少突兀啊，睇落去，因为佢个角呢好明显啊，同后面个西撞得好明显啊，所以通常喺咁嘅情况底下呢，我就用少少技巧揀咗呢两张图之后呢，基本上面叫 picture tools。format， 我做啲咩动作啊 ？Hey， come on， 呢度唔系有个叫做咩啊？叫做 soft edge 嘅动作嘅，加咗少少 soft edge 嘅话咧，你睇个效果就 soft 好多嘅啦。喂，见面到啊？喂，见面到啊？明唔明我讲乜嘢？睇唔到效果？唔系，系咪好咗先？系咪冇头先咁咩先？咁 sharp 先？嗱，如果头先咧？嗱，我再放头先个俾你睇啊，头先嗰个呢是这样的，唔系是咁的，睇先 ，low outline，OK， picture border low outline 嗱，是咁的，原本就是这样的，喂，我衰啊，唔好，我整咗条线，即系其实系两字式咧，话俾你听 ，OK， 但系呢，如果用咗 soft line 嘅话呢 s o r r y 啊。OK， 用 soft line 嘅话呢 ，soft edge 啊 ，sorry 啊，用呢、这个 soft edge 嘅时候呢，佢个边呢度咪淡化咗咯。淡化咗嘅时候呢，如果披起上嚟嘅时候呢，俾人感觉嘅时候呢，就好似点样啊？係啦，明唔明白？所以如果要玩呢效果嘅时候呢 ，soft edge 系好紧要嘅。大家有冇玩过 Facebook 嗰个新玩过 3D 啊？Facebook 咧咪整张平展相咧，跟住就可以懒系喐嚟喐口，就有少少 3D 效果。佢都系整平面相啫嘛。
其實有冇留意到其實佢背後做啲咩噶？只不過就將你個人個大頭 cut 出嚟，跟住 soft edge 咗，將後面嗰啲淡化蒙咗佢，咁咪 3D 咯。其實某程度上而家我哋用咗一條屎橋啫嘛，我哋都係淡化咗佢，加少少喐動，跟住俾人感覺咪會好啲咯。嗱，話你聽，今日咧呢一個咧點樣咧？我想簡單嘅形式去同你講啫。如果你想做好啲嘢點樣嘅咧，其實再加埋少少動作㗎。嗱，快三步，跟住第五呢一個咁樣啦。其實有冇諗過咧？如果就算係砌埋咗嘅時候咧，其實如果再將畫筆咧再拉埋少少，拉近少少個靚女嘅時候咧，可能個效果會仲好啲，拉少少啫，淨係。所以咧，如果係咁嘅情況嘅話咧，留意一下咯。我講翻呢個圖五唔得，跟住我就同佢講話啦。做完呢個圖五呢個轉嘅動作之後咧，再要佢點做？睇下有冇 animation。如果喺呢個位，我再加多少少嘢，就係點樣咧？見唔見後面有叫 motion path 啊？見唔見到？佢叫 motion path， 揀個 motion path， 哎死啦！佢跌咗落去添，係但係 default 係跌落去噶嘛 ？OK， 唔緊要。我將佢點樣咧？將呢條線，耶、yeah ，拉近啲啲咁 ，OK， 死啦，拉唔近添，我再拉近啲啲咁得。我唔想遮咗阿靚女塊面 ，yes， 咁啊 ，OK， 我拉少少呢個動作嘅啫，得唔得？嗱，留意一下咯，咦，睇嘢，我洗咗頭先我添，哎，撞鬼。嗯、好 spin 先，嗱，唔好意思啊。好嚟到呢度，我要加翻个动作系点样咧？佢要拉近埋个靓女，得唔得？嗱，睇住。但如果而家喺度，我想喺下面嗰度加多个动作嘅话，佢会点做法嘅咧？留意一下咯。嗱，如果以前嚟讲，你就话啦，我拣咗你 animation， 跟住喺度拣另一个动作，明唔明我讲乜？喂，收唔收到讲乜？即系话啦，而家我已经拣咗图五咯，图五呢度咧咪叫 picture five 啊？我揀 picture five 嘅时候，如果我喺呢一刻中，我喺度揀 picture five 呢个动作，我喺度揀任何嘅东西，咩唔知 dis 乜鬼嘅时候呢，留意一下咯。佢基本上就将一个新嘅 animation 就 replace 咗我原本嗰、那个，见面到系咪啊？咁咪濑嘢咯。喂，因为 David 你而家唔系要 replace 佢原本嗰、那个，而家系做啲咩事啊？要加多个落去，要加多个系点样啊？将呢张相咧懒系点样啊？再 high 埋多啲少少个靓女、啊。咁點算？睇住，原來呢，記住喺我哋 PowerPoint 裏面，如果做呢個動畫嘅動作嘅話呢，加多個動作，揀咗佢之後，基本上咪叫 add animation， 要咁嘅。心喺度講乜？心喺度講乜嘢？即係如果做啲複雜嘅嘢時候呢，呢啲工具就有用啦。OK，add animation，add 乜嘢？今次 add 個 motion 俾佢咯。好 ，add 個 motion，add 邊個咧？就係 line。好 ，add 都叫拉喎，见唔见到？嗱 ，once 我 add 多个拉落去嘅时候咧，佢又真系多咗拉俾我哋噶咯，系咪啊？啱啱？但呢个拉又唔啱喎，点解咧？我想呢个拉埋个靓女呢个动作喺边度发生？就系喺我哋出现啲字之前发生啊嘛，得唔得？我就咁样 add 个 animation 落去嘅时候咧，好明显地而家喺边度发生啊？出咗啲字之后先发生喎，如果跟住翻个 panel， 啱啱啊？咁点做？好简单啫，将呢个动作 drag and drop。check 翻上去喺 picture five 个后边，恭喜晒啊，搞掂啦！仲有而家咧 ，by default 咧，佢拉咗嗰个咩出嚟嘅咧？拉个靓女系拉咩噶？佢拉咗张相出嚟，而张相系点样噶？向下拉嘅喎，会唔得？我唔系要向下拉，我将个动作系点样咧？拉嗰个靓女嗰个少少，斜少少，拉落少少算啦，得唔得？见面到？adjust 翻佢先啦，呢度我将呢个指住呢个红点，嗱，记住绿点就边个位置开始，红点就咩啊？呢个动作几时完？我拉落去呢个位，拉落少少，见唔见到？好啦，但问题又嚟咯噃，喂 David， 佢度咧有只 mouse 系有啲咩意思啊？即系话你拉落少少呢个动作要 click 只 mouse 先出咯。嗯 ，I feel so sorry， 我唔想咁 cheap 啊，我会点做？我同你讲话啦，一拉近佢嘅时候咧，做个动作 start。with previous 呢个动作一齐做，即系当佢合埋嘅时候咧，即系将靓女同埋嗰啲画笔合埋嘅时候，呢、这个动作慢慢少斜斜地咁拉埋落去下面底底，咁样嘅话咧，可能个效果好啲。所以咧就话加埋个咩动作嚟俾佢咧，
就叫做 Start with previous。 好啦，加咗呢啲嘢之后呢，睇嘢喇喎，咁哎呀奶嘢死咗，唉，遮住个靓女添，简单啦，有咩办法可以避免遮住靓女呀？好简单嘅啫，点样？梗唔系啦，将呢度呢嚿嘢 write cake 唔系 send to back， 或者叫咩 send to back，send backward 啦 ，send backward 够啦，唔使 send to back，send backward 够啦，落一浸 ，OK， 睇下够唔够先，落一浸，睇得唔得？咁咪唔会遮到靓女咯，最紧要睇靓女啫嘛，得唔得？听住，我這個呢个咧，我冇去专心咧，即系话要点摆位啊，先叫靓唔靓？点解呢？因为其实我最紧要就话俾你听，啲工具点用？因为有阵时咧，好鬼戆居噶。嗱，其实有冇留意啊？头先我讲咗几样嘢已经齐咗，要做 animation 最基本嘅嘢。OK， 嗱，首先我哋会点样啊？用个 animation pen， 因为咧我系十居其九咧，好多同事可能已经系用咗 PowerPoint 好耐。PowerPoint 嘅 animation 以前嚟讲咧，唔系咁着重嘅 animation pen 嘅。animation pen 咧，其实呢嚿有少少系抄 Flash 嗰个 animation pen 嘅，就话俾你听，我哋可以好多层次、好多动画一齐砌嘅，得唔得？有咗 animation pen 咧，你可以写啲好复杂嘅嘢出嚟都可以做到噶，得唔得？因为第一件事大家留意，第二样嘢你要搞清楚嘅就系呢几个 point， 就系咩啊？就系 start on click， start with previous， 就系 start after previous。一齐出现喺佢之后 delay 几秒钟之后出现得唔得？同埋如果系拣 start after previous 嘅话咧，呢啲咁嘅东西嘅时候咧，你要记住上面嘅 duration， 你嗰个动作要玩几耐？尤其是我话啲嘢俾你听，尤其是出啲文字出嚟，出啲文字出嚟，如果系懒系好典啊、好优雅嘅话咧，你唔好一嘢咁爆出嚟咯，要好典啊咁样慢慢渗出嚟，人哋会觉得就系、是、哇好 elegant 啊！你嘅 product 咧真係好高貴、好大方咁樣。但如果你好閃出嚟嘅時候咧，人哋覺得好爆咯，即係所有個信息俾你睇，睇完之後要即刻要走嗰種感覺咯，得唔得？好啦，你第三樣嘢就係話啦，原來我哋要加多個動作嘅時候，留意一下係同一嘅物件加多個動作嘅話咧，記住係要揀翻一件物件之後，撳呢個上面叫 add animation。如果你直接喺左手邊我揀過嘅話咧，佢當你改嘅，明唔明我講咩啊？呢、这个亦系其中一个重点嚟噶 ，OK？ 仲有，不如头先咁样，我拣 spin 嘅时候，佢 by default 嗰啲 spin 系点样噶？喂，好 cheap 噶 ，by default 嗰啲 spin， 全部都系点样噶？转360度啊，或者甚至乎嗰 effect options 嗰度咧 ，clockwise、candy、clockwise 咩 half spin 啊、quarter spin 咁等。咁如果你要点啊，要 detail 去改咧，一定要揿翻呢个掣，你咪叫 effect option， 话翻俾你听，我要转系要转乜嘢啊？15度就15度 ，OK， 负15度就负15度 ，OK， 就系咁 ，OK， 明唔明白？啲最基本嘅嘢 ，O 唔 OK？O 唔 OK 啊？点解唔 OK？ 教唔到时间，教边度时间教唔到？嗱，冷静。你要搞清楚，因为呢 animation pen 呢一度呢，留意一下 animation pen 呢度呢，你揀唔同嘅 objects 嘅时候呢，见唔见到？其实上面有个时间㗎嘛。With previous， 佢本身呢个动作，嗱记住嗱，快三步而家揀咗呢个啦，揀第一个先我。咪 click 咗之后佢就话啦，你而家转动呢个时间，其实呢个 animation 会 last for 几秒啊？两秒、三秒、四秒，就个 animation 要做几秒。而后面嗰个叫 delay 系咩意思呢？就係、是、同上面嗰個動作爭幾遠，佢先開始做。通常講 delay 係 by default set 咗係零嘅，但如果你懶係點樣啊？我等定一定之後，定一定神之後先再做下一個動作嘅話咧，咪係咁依加翻 0.5 秒落去咯。啊，通常好簡單嘅啫，你唔使搞咁細緻嘅，除非你玩到好複雜啫。你嗰個 animation 0.51、1.52， 你明我講乜嘛？每 0.5 作為一個單位嚟控制你個時間，咁樣控制咁就最好嘅，得唔得？喂 ，OK， 得唔得？唔紧要啦 ，OK。只不过就话俾你听，由一开波嘅时候话你听，好 cheap 嘅用 morph， 一个小学生识用嘅动作。后屘我就懒系要高点啊，我自己慢慢去 tune 佢，明唔明讲乜？实际上 tune 嘅机会率系高噶，我哋今时今日。
係啊，點樣 tune 靚啲嘢係高嘅呢一樣嘢係。OK， 好啦，跟住其實咧有冇諗過咧啲相咧可以喺邊度揾翻嚟嘅？啲相啊，其實我話俾你聽，今時今日咧，自從用咗 Microsoft O365 之後咧，真噶唔係 sell 麥記嘢啊 ，OK？ 麥記咧話你聽 Office 365裏邊咧，我係最令我夠柄係個 Outlook 咯，我到今時今日頂佢唔順咯 ，desktop 版本嘅 Outlook， 我真係好憎佢咯，日日有輕機啊 ，send 唔到 email 就係因為佢咯，得唔得？但係問題除咗樣嘢之外，其餘嗰啲成員，即係嗰啲咩 Word、Excel、PowerPoint、Team 啊、Skype 啊嗰啲係完全 OK 咯。即係對於我嚟講，係個 Outlook 唔知永遠搞唔好啊佢哋。係啊，但係又咁講喎，如果咧我收 email 咧，我而家係 prefer 用 iPad 啊同埋 iPhone 去收咯，因為好 stable 咯。嗰兩個 desktop 嗰個就唔知一成好似冧咁樣，我唔知發生咩事咯，真係好驚嘅啫。好啦，得唔得？好，得唔得咧？佢對呢個功能 OK 啦嘛。嗱，如果要揾啲唔同嘅 element 嘅話咧，啲靚相嘅時候咧，留意一下咯。Insert 呢度咧就會有一個叫做咩啊？online picture 得唔得 ？online picture 咁喺度咧就可以揾翻 online picture 咧，就是、上網去揾翻一啲唔同嘅圖片。但我成日好強調一樣嘢係咩嘢咧？你揾嘅時候，點解我話叫你用呢個叫 online picture 去揾嘅咧 ？online picture 有個最正嘅地方係呢樣嘢。OK，online、okay? picture 有個最正嘅地方係咩咧？呢度你揀親呢啲咁樣嘅相咧，全部都係冇拉伸嘅問題。得唔得？你唔使俾驚死咧，俾人哋告你話聽你好容易用個拉伸咁樣噶咯，得唔得？啊，呢個第一個 point number one。第二樣嘢你話啦，喂，唔係喎，老細話咧佢有的是錢喎，佢想俾錢去買啲更加靚嘅相翻嚟，有冇嘅咧？梗係當然有啦。當今世上最貴嘅相，梗係嚟自乜嘢咧？呢、這個啦，有冇聽過 ？iStock 啊，勁咯，啲相超靚，我話俾你聽。有陣時咧，而家嚟做 e-learning 嗰啲嘢咧。我哋都系用呢度啲相噶，收唔收到我讲乜？超靓得唔得？但奈何几钱啊？唔多讲，我唔系同佢做宣传。不过奈何如果我私人买，我一定唔会买咯。吓、啊？其实老实讲句啊，都系贵噶。你计条数，你一年里面都要俾成期几嘢噶啦。嗱，呢个真系见仁见智，我真系答你唔到，靓唔靓？即系老实讲一句，如果真系出边 designer 用 iStock 多，但其实如果你要不交月费嚟去买上，你成日用嘅话，你其实at the end 咧，你系成年计，你都要俾成皮嘢俾佢。系啊，月费最抵噶啦，已经，你每个月可以 download 1000张噶嘛？啊，多系好靓，全部系好 high quality 嘅。大奈何如果俾月費嘅話，差唔多成千幾蚊一個月噶，你可以 download 1000張咯。但如果係逐張上賣嘅話咧，你成十幾廿蚊張咯。你計下條數啦，我一個月可以 download 1000張，佢千松啲蚊，即係過零千張啫喎，係咪先？即係睇下用嘅份量幾多咯，睇用嘅份量係幾多咯。即係如果好似啲 design house 或者係我做 e-learning， 我經常用，仲有話俾你聽，我得閒咧點樣咧？如果嗰個月用唔足嘅話，我狂 download 多1000張我哋。是不是賤到無倫？不過是這樣的，大佬，你明白我說什麼？是啊，是這樣的，放了水你不去 download 不是真的很傻，是不是？行不行 ？OK， 嗱，這樣就真的很遠的。你其實你看到的，它是三圖，喂，有沒有這麼高質素啊？喂，擺到明 photographer 拍的啦，這些是吧？拿個角度，你不是很傻啦，這些，是不是？是那个是的啦，刚才那个嘛，这里不是这个嘛，这些啊喂差好远的，留意下这个 online picture， 其实用个冰去找的就是它，它是三铺，我打什么呢？我打 apple 下去啊， apple 这个字下去啊，留意在这里 creative common 嘛，这里是不是是不是 creative common 就是说这些是全部是怎样没 license 的问题啦，留意一下我现在打 apple 下去 search 这些苹果给我，可不可以？我而家我喺 iStock 嗰度嗱，未俾錢都好啊。佢啲蘋果係點嘅咧？喂，你想食噶？明啊嘛，磅水唔磅水爭好遠噶。呢啲蘋果我想食噶喎，大佬。頭先嗰個蘋果會唔會有啲過分咧？係啊，我食唔落噶喎。嗱，你睇下，你影啊隻手都靚啲啦，見唔見到啊？
即似阿妈嘅手啊，买呢啲系 ，OK， 得唔得？明唔明白？有分别嘅 ，OK， 磅水唔磅水真系有分别，分到咯嗬。如果分唔到，帮你唔到 ，OK。好啦 ，OK， 得未呢个？好啦，第三样嘢，其实咧呢、这个男人我唔想多搞啦，呢、这个得唔得？其实只不过用 morph 嘅形式啫。头先我已经用呢一张相已经介绍咗俾你听噶啦 ，OK。好啦，跟住另外一样嘢。我哋如果有陣時做啲 animation 咧，我講 tell 個 story 嘅時候咧，我就中意用咩東西嘅咧？用 timeline 係得，我知道要 pat 嘢嘅你。好 timeline skill 嚇得嘅你有嘅啦 ，OK timeline skill 好啦 ，timeline skill 係啲咩嘢嚟嘅咧？好，留意一下咯 ，timeline skill， 嘿，好似依家呢度咁样，系咪讲 China？In China business class should be 唔知 exchange 乜乜乜乜咁样，系咪咁样啊 ？OK， 好啦，跟住如果讲第二个城市嘅时候咧，我特登做个咩动作咧？睇住咯 ，Germany，United Kingdom，India，Japan， 你觉唔觉？你觉得似啲乜嘢啊？你覺得係咪好似咧？而家由頭到尾咧，好似成條線咁去睇啊？見唔見到？但我就叫呢種叫做咩？叫 timeline 形式。但留意一下，而家我就講 individual 嘅每個 city。但如果你諗下，如果你要設計一個 PowerPoint， 我嚟去 describe 翻就係李易峰個歷史嘅時候咧，呢、這個技巧正啊！呢、這個技巧得唔得？喂，有啲咩大事發生啊？喂，嗰年咧，阿馮柏僚先生咧就送咗張藤椅咧，就愛嚟賀呢一個英女王登基啊嗰啲咧，你明我想講乜嘢啊？即係嗰啲啊，跟住又唔知嗰年咧就唔知我哋李峰咧就將呢個偉大嘅波 pen 改咗一個好勁嘅中文名叫原子筆啊！你知唔知㗎？你哋波 pen 知係咪啊？一定要知啊！呢啲嗱，李峰製造啲質新嘅中文名詞啊！呢、這個係阿 Yuo 知唔知啊？原子筆呢個字咧係李峰發明。唔知嗱，當你知道嘅時候，你咪對公司更加有親切感咧。好啦，得唔得 ？OK， 好啦，嗱，如果你講啲咁嘅歷史嘅時候咧，其實可以用呢個動作嘅喎，呢個係技巧喎，得唔得？好啦，其實呢技巧有啲咩特別嘅技巧咧？其實開咗竅咪咁咯，我唔想教啊呢、這個，你明我講乜嘛？個竅係只不過點樣咧？留意下呢度。佢只不過就 make sure 點樣咧？第一就係乜嘢？我哋每一張 slide 裏面 ，OK， 我咁樣啊，喺度，我開一張出嚟先。我即係 make sure 就係每一張 slide 都係咁 ，OK？ 點啊？就係、是、最緊要咧，就係咩咧？就係、是、中間呢條線得唔得個位置？你諗下係咪先？就是因为呢条线呢我每一张 slide 都有。我就可以点样啊带到一个点样啊 ,illusion 就以为你真系点样啊一条线嘿拉过去拉过去拉过去你明唔明我讲吗个视觉个错觉你明唔明我讲吗你记住他日如果你用呢个叫做用 keynote 整都用呢个咁样嘅呢啲屎桥㗎咋嘛。我认真讲佢屎桥嚟㗎咋嘛。好啦但点样 make sure 条线一定挂喺度呢其实老实讲第一张呢就唔使理嘅。第二张就点样啊Ctrl+C，Ctrl+V 得唔得？好啦，我 Ctrl+C 咗之后 ，China，Ctrl+V 最紧要呢条线喺翻你个位啊嘛。咁我点样啊？唉，呢个叫做咩咧？这个叫做 Luna 啦，求其啦呢个名。我点样咧 ？Hey， 我叫 Luna， 跟住呢个位咧，我就 insert 个咩落去咧 ？insert 个 icon 落去，就 insert 个叫做求其啦。咁咧，同你讲一样嘢啊，我觉得咧妙用 icon 又系好紧要嘅。好啦，拣咗嘅时候，我点样咧 ？pick， 我咧将佢咧啲颜色咧又再改变翻咯 ，fill color， 我再改翻做呢只咧又得唔得？嗱，如果做好咗之后咧，你见到啦，而家如果 pay 出嚟呢张纸同埋呢张纸。是咪啊嗱起码条线个位置肯定一模一样先啦啱啱。好啦第二样嘢就係话啦喂我最近要加啲咩动作落去啊
嗰個 animation 咯，個 transition 咯，個 transition 係啲咩嘢啊？就係、是、呢個咯 ，swipe 咁樣咪得咯，得唔得？又或者唔用 swipe 嘅話，咁用啲咩動作嘅咧？嗱，留意喺度咯喎。咁其實我背後咧，我做咗個咩動作喺度 ？Hit transition 用 push 呢個動作 ，OK？ 嗱，呢一個，嗱你話啦 ，swipe 同埋 push 有啲咩唔同啊？嗱，留意下呢度。如果用 swipe 呢個動作嘅時候咧，睇住 ，hit 加咗嘅時候，咁樣係咪啊？咁、那個效果嘅時候，咪覺得係點樣啊？係，我雖然係同一張，但個感覺只不過係點樣啊？你將佢點樣啊？條線仍然保留喺度，但係佢嗰啲嘢就行過啦，明唔明我講嗎？好啦，但是如果用呢個叫做咩啊？用呢個 push 嘅動作嘅話咧，你要喺度 push 嘅動作嘅時候咧，睇下效果，一張就喺上面落噶啦，明唔明我講嗎？好啦，喂，如果係咁嘅時候出事啦，喂，要打環喎，咁點樣令到打環呢？簡單啦，黑啦之後，我揀咩動作？push 到隔篱个叫咩啊 ？effect option， 佢就讲打环咯，得唔得？温世简打环嘅时候咧，恭喜晒你啊！嘿 ，sorry 啊，唔系咁样啊，咁样，咁你条 timeline 咪搞掂咗咯？通常咧，呢、這个我嚟做咩咧？讲 project， 讲个 project 点样发生，正到呕血，用 push 嘅 animation 加条线，咁就型噶啦。喂，嚟咯噃，嗱，跟住我开始谂啲嘢啦。我可唔可以将条线咧唔直嘅，我挛嘅得唔得咧？唔系挛，都系直线，不过起角嗰种。挛我做唔到啊，唔好意思，挛我真系搞唔掂。OK， 系要直嘅，我啲线都系，不过就起角咁样。喂，收唔收到我讲乜？即系好似行迷宫咧，咪好多时候咧，咪有啲 animation 嘅效果咧，就行迷宫上下左右咁周兜嚟兜去嘅，啱唔啱啊？好啦，嘢谂下咯。我点样可以做行迷宫呢个动作嘅呢？其实我俾咗你㗎喇、那个效果。但问题而家我只用个脑去諗，好冇？用个脑去諗喇喎。好嚟喇喎。我点样去行迷宫呢个动作嘅呢？好，首先呢一度。既然呢条线呢个颜色咁正呢，我吸返佢先。OK， 呢条线啊。耶、yeah, ！我抄返佢先。呢条唔系线嚟喎，呢条方形。好，所以都唔好啦，我都系真系整条线今次。OK， 唔要啦，我呢度 insert， 我坚整条线今次。好 shape， 我就同佢讲一开始嘅时候就整条线啦，揿住 Ctrl 掣拉过嚟，打环拉条线放，得唔得？画条线，得唔得？画条线之后咧，我条线要将佢点样嘅咧？条线太幼啦。唔得啊 ，OK， 我会玩咩呢？就系、是、我要将佢整粗佢。Wait， 六，唔得，好似都系唔够。More lights， 好，六点唔够，我将佢点样呢？我睇下可以几多先，30得唔得咧？都得，就30啦，冇减倍。得唔得？嗱，留意一下咯噃。好，呢、這个咧就有少少难度呢、這个啦。首先，而家我30点，我画条线喺度。好，褪过去嗱，褪过去，我啱啱系点样咧？嗱，我上面有冇条 gut line 啊？我头先咪叫你哋咪预备条 gut line 喺度嘅。好啦，我将条线啱啱点样呢？拍拍到呢，就是中间嗰条脚拉呢，边个位啱，差唔多大约中间位，佢贴呢个位，得唔得？接着我要开始啊嘛，开始嘅时候呢，我通常画个咩图形嘅呢？我通常就中意画个咁嘅图形 ，yes， 就系原点开始 ，yeah，OK 啦，咁先啦，咁开始咯，好。我就叫呢个叫做咩呢？阿 Star 咁先讲，阿谦 ，OK， test 佢，佢叫做 Star，
OK， 嘟嘟嘟嘟，大隻啲，粗提。好啦，得咯喎。好啦，嚟到位置就好，我一開始 start， 咁即係點解我就想點咧？就沿住一條線，好似鐵路啊，九廣鐵路嗰個啊，向右手邊褪過去。好啦，咁我點玩呢？但係咧，我希望佢就翻曬啲位啊嘛。再咁測呢張嘢 ，Ctrl C Ctrl V 黐落喺下面嗰度，得唔得？上面呢張去下面呢張，而今次呢一張係點樣呢？嗱，呢條線千祈唔好喐佢住啊，得唔得？呢條線千祈唔好喐佢住，我會點樣呢？嚟咯喎！我就畫多條線，咁要畫咩線呢？我要佢向上喐，向上轉，所以呢 ，yes。先揾翻條好啲嘅先，唔好意思啊。Insert shape， 我要佢向上轉，都係用呢一條啦，唔好咁多嘢。OK， 我將佢教翻做幾多腦咧？粗幼程度都係改翻去做30 ，more line 呢度30。好，搞翻好少少。好啦，嚟到呢度嘅时候呢，我将佢点样啊？尽量将佢同隔篱呢条线拉近。哎呀，咁啦。呢度挨过你呢边，好，咁样就，嘿，就翻佢，总之咧，同一条线得啦。好啦，将条圆圈我可以 delete 咗佢，唔系喎，落翻少少。嗱，用箭嘴啊，用上下箭嘴，咁就可以微调咗啦。好，咁呢条线都可以唔要啦。呢个咧叫 turn， 得唔得？好，第二张图咯，跟住 Ctrl C Ctrl V， 得唔得先？嗱，呢个第二张图咯，呢个好，拣翻一张图 Ctrl C Ctrl V， 好啦，我哋而家好明显地点样啊？呢度就转咗上去啊嘛，咁下面呢张就点样啊？就喺下面上嚟啊嘛，咁我会点做？我又要咁玩啦，呢度。我又畫返條線俾佢，由下面上，不過今次就要用返呢個位啊。嘿，拍返嚟呢邊，記住改返佢長度，闊度係30。好，同埋呢一度，耶，盡量砌返個位。咁咧差唔多，將面調轉 delete， 呢個就咩咧？呢個咧話翻俾你聽，呢個咧就係 left turn。好啦，嚟到呢度嘅時候，留意下咯。好，嘗試睇下咯。我左邊幾張紙咧？第一張、第二張、第三張。誒，唔好意思，嗰個有少少得漏啊！呢個未做好啊！呢個，嘿，呢度仲有啲嘢。哎呀，你激死啊！好，哎呀，摆嘢，头先冇留意到呢个位置。好，即系可能有一阵间有少少唔妥啊！哎呀，大镬啦，大镬！好，咁啊 ，Ctrl C，Ctrl V 攞翻过嚟呢度就位先，唔好意思啊，头先留意咗少咗呢度少少嘢。好，咁样。耶、yeah. ，拉翻呢个位，咁啊啱啦呢位 ，delete， 好啦，呢、這个就叫 left turn， 好啦，咁我要做一、二、三，咁会转噶咯，系咪啊？好啦，跟住又话啦，咦，不如咁样做住三张先啦，咁我点样做翻 animation 咧？留意下，
呢三個 animation 全部都用乜嘢要用？唔係 transition 係用乜嘢啊？用嗰個叫做 push。不過今次呢個 push 係點樣啊？留意咯，第一張嘅 push 我係打算將佢點樣咧？個 effect 係點樣啊？就係、是、由右至左，跟住呢個就係點樣啊？可能上而下呢、這個。咁样，我试下先咯，应该衰咗，应该我要再走过。好，哎呀，奶爷，嗱，已经衰咗啦，呢个已经好啦，呢个第一张相冇问题嘅。好啦，如果第二张出嘅时候咧，就应该点样啊？由左手边，唔系由右手边嗰面出嚟，咁样褪啊嘛，系咪啊 ？OK， 右手边嗰面出嚟啊嘛，应该好，应该系 from right， 系啦。咁呢个咧就应该点样啊？就有 from top，yes， 嗱睇嘢咯，由呢个开始，好嚟咯，诶 ，turn 再嚟，调翻转头都得噶，咁左右箭嘴佢就可以走嚟走去噶咯，系咪啊？得唔得？咁所以要 push 咧，如果你控制得好嘅话咧，就咁做法啦。咁你就可以咧，好简单嘅啫。到时候一 start 嘅时候，嗱，譬如好简单，我玩嘅时候咁有咩特别啊？好簡單啫嘛，你呢度 start 嘅時候，你有啲 presentation 喺度嘅，譬如話，哦，喺 somehow 咧，你係整一間新公司，你間新公司咧，你 day one 咧就點樣啊 ？start 嘅時候就係、是、靠呢只咁嘅機械，整呢只咁嘅機械人發達噶啦，咁樣講啦 ，OK。接著嚟到呢一度嘅時候，咦，我呢個位我就同你講翻話啦，我哋 online picture， 跟住我係就靠種蘋果發達嘅，好似呢度咁樣啦，求其揾個蘋果嚟咯。啊，种苹果发达嘅 ，OK， 系啦。第二桶金咧就系、是、靠种苹果，跟住呢一度去到呢个位，跟住我就话翻俾你听啦。诶，唉 ，OK 啦，咁样有唔同路径咯。好啦，咁做呢只上嘅时候，一开波嘅时候。机械人讲呢度，又讲呢度，见面到，咁你又可以有用翻呢条咁嘅线嚟去点样啊？由头到尾去贯通晒成个讲故事咯。因为好多时候咧，我哋要讲故事咧，你就系唔识搞呢样嘢，你点样讲故事讲好啲咧？你就用呢种方法，成个 PowerPoint 由头带到落尾，咁样嘅时候就算做 video 都好啦，人哋会好似有路可跟咁样咯，得唔得？好啦，嚟到呢度就再睇下咯。喂 ，David， 其实咧。剛才講下講下嘅時候，係喎講故仔唔錯，但係講故仔嘅時候咧，好似仲爭少少嘢。講故仔係咪用我哋自己把聲去錄嘅咧？係可以㗎 ，OK， 我係可以用我哋自己把聲去錄嘅。如果你唔介意，你可以錄你自己把聲落去 ，OK。尤其是做 animation 做 video 啊嘛，而家係好啦。原來我如果錄音嘅話咧，我哋可以點做法嘅咧？睇住，好似呢度 start 落去。如果我要做個 narration， 我要錄音嘅時候咧。因为好简单嘅啫，就话喺呢个位置上面，你见唔见一个叫 insert？ insert 嘅话咧，我可以玩咩嘢咧？呢度直头可以同佢讲就系话，去 insert 翻一啲叫做 audio clips 去可以，得唔得？而呢一度咧，你会话啦，点录法嘅咧？佢喺度 record audio， 我直接可以同佢讲件咩事啊？好 ，record 个 audio 落去，我同佢讲件咩事啊 ？testing testing one two three one two three。Yeah， 搞掂。咁即系咩意思嘅咧？我摆咗喺个位先。A 嘅时候咩事啊 ？Testing testing one two three one two three， 就会听到啲咁嘅声啦。即系到唔同嘅位置嘅时候，就有唔同嘅 narration 俾佢咯。Testing testing one two three。问题嚟啦，我想问你，如果我哋喺一间公司里边，如果做呢一类型嘅 video 嘅时候，我哋揾 narrator， 你会点揾啊？知唔知点揾啊？通常咧，如果正確做法係點咧？但係我哋公司冇做呢樣嘢，我哋就要物色一啲咧好勁把聲咧，天生麗質嘅人嘅把聲。記住，唔係個個人可以做 narrator 噶。就算係英文硬勁啊、硬流利、好 native speaker 都好，你把聲唔好聽就係唔好聽噶啦。OK， 唔入麥就唔入麥噶啦。咁點啊？聽住講個好消息俾你聽。原來咧 ，Hey，come on， 我哋偉大嘅 Windows 10咧。
有個咁樣嘅 feature 叫 convert text to speech。OK， 唔使睇你部機，部機冇嘅，用屋企部機啦。好啦，嗱 ，Win 十有喺邊度揾嘅咧？同你講，嗱，你翻屋企自己搞呢樣嘢，公司部機係冇嘅。OK， 嗱，教咩嘢咧？嗱 ，Windows 裏邊見唔見到係咪有個咁嘅掣？叫咩？叫 Windows App Store 嘛，係咪啊？喂，係咪叫 Windows Store 啊？嗰個叫做公司冇㗎，部機裝唔到呢嚿嘢。你翻你屋企部機就得啦。但有陣時你做啲嘢上嚟嘅時候，你要錄咪錄低聲咯喺度，得唔得？好啦，喺依度就做啲咩事咧 ？Search 啲咩嘢啊？又叫 test to speech。嗱，小弟又發覺到咧，有一個叫 convert test to speech， 好嘢嚟嘅呢個。我就裝咗啦。你話幾多錢啊？呢嚿嘢，佢唔使錢啦。你明我講乜嘛？我講親嗰啲都係要用啲唔使錢嘅嘢嚟嘅。你記住 ，David 係好 cheap 嘅 ，OK？ 做乜都唔使錢 ，yes。但我想問你知唔知道咧？近呢幾年咧，電腦界咧，其實先湧現咗一個問一樣嘢出嚟，就係話點啊？越唔使錢嘅嘢越發展得好，知唔知？好啦，我話俾你聽啊，佢好簡單。你知唔知道而家最多人用嘅 operating system 咧，其中一個叫 Linux， 有冇聽過 ？Linux 係唔使錢嘅，所以咧係好多個唔同嘅版本，係好多人用呢個 Linux 嘅版本嚟起 server 嘅，好多中小企係得唔得？又穩陣，反正好好嘅。好簡單，而家做 data science 嘅話咧。你知唔知我用一隻叫咩电脑语言？用两隻电脑语言，一隻叫 Python， 另外一隻叫 R。呢两隻电脑语言点解有啲咩地方系优胜过 Microsoft 嗰啲啊？最优胜嘅地方就系唔使钱，所以咧佢里面好多 library 系好劲嘅。所以到今时今日咧，要收钱嘅 Microsoft 咧，佢都要点样啊？要跪低，佢都用呢两隻语言嚟俾你班人去开发啲人工智能嘅。你明唔明讲乜？所以记住，任何唔使钱嘅嘢咧喺电脑界系好嘢嚟。OK， 好啦，睇住呢度正在咩啊？第一。Test to speech 有啲咩好嘢咧？佢问你，你想用边个把声啊？好多 Narita 把声喺度噶，吓？系啊，唔系啲名系咩嚟啫？网名嚟嘅啫 ，OK？Japan 咧都有啊 ，Korean 都有啊，得唔得？你中意系乜嘢音都有啊？好 ，Hazel 应该把声靓。好啦，听住咯。好，听住咯。我打一隻字喺度先，跟住点样啊？试下咯，搞乜鬼啊？好，咦，搞乜鬼？呸 ！I am Hazel。OK 啦，唔使钱。Susan， 嗱唔中意咪 Susan 咯，嚟啊 ！I am Hazel。冇分别喎，呢个把声好，搵个劲阿 Mark 啦，搵阿 Mark 个 OK。I am Hazel。佢好似咧嗱法文法 ，I'm Hazel， 得唔得？即系你可以有唔同嘅声喺度，你可以拣咯，得唔得？仲有，你整好咗之后咧，你可以点做啊？嗱，留意一下，当你咧而家咧整好咗之后咧，打 I'm Hazel， 如果你中意嗰个声嘅时候咧，你就去点做啊 ？OK， save 佢 as 乜嘢 ？MP3 wave 或者 M4A， 得唔得？摆翻喺部机里边。到时候你咪可以逐段黐翻落去你嗰段咁嘅片里边咯。你讲呢啲名？嗱，喂嗱，老实啦，唔讲 size。如果我始终永远咧记住摆声音落去一啲文件里面，你想个声靓一定系 wave。wave 系冇压缩到嘅，明唔明我讲乜 ？wave 系冇压缩到，不过个 file size 会好大。但奈何你將佢，其實我今日講 file destiny 係做咩嘢？我將個 PowerPoint 整到好似段片咁之後咧，要 convert 做片做條 MP4 啊嘛，明唔明我講乜？所以咧，如果我原稿做嘅話，一用 wave 得唔得？正如如果我影相，你知唔知最原汁原味用咩 file format？ 係 raw 啊，仲叫做 .raw 一種 format 就最靚噶啦，明唔明我講乜？咁所以點解呢？如果我 original 嗰啲嘢咧，全部一個叫做咩啊？嗰、那個叫 source file， 或者我嗰個叫 working folder 裏面啲嘢咧，全部燒啲 file size 咧係超巨型、超大，全部冇壓縮過嘅。咁做出嚟嗰嚿嘢一定會最靚，得唔得？後來我先將佢撳扁佢，變成 MP4， 跟住俾啲人咧求其 layman 嗰個 iPhone 都可以用到，就另外一回事。明唔明我講乜？好啦，咁我睇下你嘅需求而定啦，呢個就。
呢个系一件好嘅工具嚟噶，呢个系得唔得？你可以 download 唔同嘅 speech 啊，去玩啊，咁系好正，得唔得？因为我成日觉得就系自己把声系唔靓噶嘛，得唔得？就算你话我把声好靓喎，吓？哦，嗱，又咁讲，我经验话俾我听咧，如果用 test to speech 咧，你有啲人会觉得听到有啲机械声嘅，摁正都好，都有啲机械声。同埋第二样嘢系点样咧？你要嘥时间耐，相对耐咗。但问题有咁清楚，嗰种耐咗系咩意思呢？你一定唔会错喎。如果人錄嘅有個咩問題啊？人錄係會識螺絲嘅，你明我講乜嘛 ？OK， 所以其實你睇個 trade， 你自己個取捨咯，取捨係點樣咯？我自己就會覺得就睇咩情況咯。如果我係盡量都係揾人錄好嘅，係啊，揾人錄係好嘅，得唔得？因為聽起上嚟係舒服啲嘅，某程度上。我哋唔会讲咁大段文字嘅，嗱，记住 video clip， 你记住，我哋每次咧讲啲 video clips 嘅时候咧 ，make sure bear in mind， 你一定要点样咧，分零两分钟要搞掂，得唔得？我哋系唔会有太多段文字，亦唔可以讲太多嘢，因为会太多嘢喺分零两分钟里面咧会 information overload， 同埋讲嘅时候要点样咧，慢慢讲，每隻字要咬得好清楚咁讲，得唔得？仲有。做啲 clips 嘅時候咧，我絕對希望你哋用英文版去做，知唔知點解啊？頭先我未講過，我最終嘅目的，我哋係想做啲咩嘢？我做啲咧 video clips 係擺上 Workday 上面咧，我嚟擺出嚟就開心，係咪啊？好啦，問題嚟啦，你知唔知道咧？如果擺喺網上面一啲 video clips 咧，我哋最好就要咩咧？有埋字幕，得唔得？咁咧，小弟咧，我有個我自己嘅 YouTube channel。咁我個 YouTube channel 咧，我上面咧如果講廣東話啲咧，係佢原來係唔會自己加字幕嘅，係只會咩咧？英文版佢先會自己加字幕。所以咧，應該會講埋俾你聽。如果係想喺你嘅英文嘅 video clip 裡面去加字幕咧，你唔使自己揼個網居嘅，你將 upload 上去呢個YouTube 裡面，因為成個嗰個叫 .srt file 攞翻落嚟，你就有叫字幕噶啦，一定中添啊！你明唔明我講乜啊？即係有陣時我哋做呢啲嘢咧，就 making use of the tool 需要，得唔得？掂掂，好，去到呢个 moment， 我冇 OK 先啦。呢、这个只不过就系想教你一气呵成咁做。另外就系话啦，你想读 narration 嘅话咧，你可以用乜嘢啊？一系就用 test to speech 啦，一系就自己录。OK， 嗱呢啲系好嘢嚟嘅，呢啲系。好啦，不如嚟到呢度嘅时候，不如我 break break 先好嘛 ？break 五分钟先啦。唉，系讲啊，你讲啊。呢、这个，而家呢个，呢、这个嘛，呢、这个嘛，呢、这个，呢、这个，都 push 咯。飞机点啊？哦 ，OK， 呢、这个，哦，飞入去。哦，得 morph 咯 ，morph， 你系咪想嗰个啊？用 morph， 嗱，听住啊，用 morph 嘅话咧，你做唔到头先嗰度咧，好似有条路行嚟行去嗰动作噶，做唔到噶，得唔得？有个飞机喐嚟喐去嘅时候咧，我可以话俾你听，我知你想讲乜？你嗰次咧，梗系去嗰个乜鬼啊？去听 Microsoft 嗰个讲座咧，见到嚿嘢喐得，哇，好 high 啊，嗰啲啊嘛，我知你讲边样嘢。好，你系咪想做呢样啊？嗰、那個係幾 high 嘅，都係 morph 嚟嘅喎。其實嗱，通常咧 insert 呢度咧已經俾曬 3D object 俾你嘅，係上網攞嘅。Microsoft 咧有埋喺度嘅啦。好啦，呢個係點樣嘅咧？呢個啦，個樣好衰，我記得。好啦，呢度睇先，我咁樣啦。呢度呢張相喺度，有隻 3D object 喺度。我將而家呢張嘢 Control C、Control V 吸過嚟。呢一度将佢摆喺呢一度，将佢咧扭翻正，得唔得？咁啊嘛，睇住咯，将呢度呢两张纸 highlight 咗佢，跟住整个 transition 俾佢，用 morph， 跟住咧睇住 ，yes， 嗱咁样啊嘛，系咪呢啲啊？就咁咯。
点样啊？嗱，得，不过奈何你要每下拍亦，你咪喺度拍噶咯。有嗱，我俾一个例子俾你睇。我本来想搞呢个噶，不过有啲戆居咧，我唔想。你另外咁啊，你要做拍碟，我咪扑碟得，明白？咪但系我俾个例子拍，我本来想讲呢一个噶。不过我觉得唔好玩啦，低能嘅咩咁样做法？唔系你明唔明我讲乜嘢？系你要嘥好多 effort 去做啊！你值唔值咧？呢、這个就要即系见仁见智啦。呢、這个 pay 俾你睇啊！呢、這个正啊！呢、這个不过真系黐线嘅呢个，睇住咯。Yes， 系咪呢啲啊？好得明啦嘛？明未？明未？明未？咁做噶喂，大哥，明啊嘛？咁你明明点解我话唔教啊？冇错，见面喺度，佢只不过就系将呢度咧一棵树就顶死咗喺度，跟住就将呢嚿嘢咧，我不停咁样点样啊？就系、是、用个 animation， 用个乜嘢啊？用个 transition 咁样嚟去点样啊？每个格仔就去喐少少，喐少少，喐少少咁嚟去俾佢喐咯。而 pay 嘅时候系点样啊？批嘅时候咪一路系咁等佢批咯，系咁唔使揿掣，系咁批逐个逐个咁落咯，批完又不停重复来回，重复来回咁做咯。冇错冇错冇错，见面到呢度，每一张 slide 咧呢个 transition 嗰度见面到 duration 两秒，就系咁样啦。after 零秒咧停两秒 ，after 零秒佢就会下一张，不停重复咁做。明唔明白？系咁样低能噶，系低能噶。但问题个 point 系就系咁做咯，得唔得？支持一家呢个系。不过又讲嚟同你讲，呢、這个动作呢、這个功呢、這个咁样做法咧，系几我几时教嗰啲学生做嘅咧？我系嗰阵时仲喺中大嗰时教读紧书，咁嗰阵时我去培正小学嗰度咧就教电脑，但 part time 咧就嗰阵时嚟教嗰啲细路仔。好，开波，继续嗱。其实咧而家咧我哋做呢啲咁嘅 animation 咧。即係其實真係一啲小技巧嚟嘅啫，都唔係話真係用曬佢裡面嗰個 PowerPoint 裡面嗰啲功能嘅，得唔得？不過咧有幾樣嘢我係好值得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嘅。第一就點樣咧？其實而家新版本咧，我係好鬼中意用呢一嚿嘢嘅，用 icon， 用 icon 嚟去講故事咧，我覺得係一啲好有用嘅方法嚟嘅。明唔明我講乜？咁你盡量用呢啲 icon， 因為而家都好興用呢樣嘢。OK， 第二樣嘢就頭先有同事又講啦，就話 3D animation、3D model 得唔得？但係咧，有個諗法就係話啦，喂 ，David 啊，其實 3D model 咧，我可唔可以自己畫嘅咧？我畫啲我自己想要嘅嘢。OK， 簡簡單單咁得唔得嘅咧？個答案梗係得啦。OK， 好，呢部呢樣嘢咧，咁我哋公司有嘅喎。OK， 嗰個叫咩東西咧？就叫做 Ping 3D。有冇用过啊 ？Ping 3D 有噶啦，你部机都有噶，叫 Ping 3D， 即系其实小画家嚟嘅，不过系 3D 版，已经除我哋嘅伟大嘅 Windows 10已经连埋噶啦。OK， 好啦，佢问你啦，喂，你系咪画 3D 图啊 ？Yes， 系、哦，我揿咩掣咧 ？New， 好啦，有咩特别啫？我咪一张图咁样，有咩特别咧？好啦，第一件事就点样咧？是不是这里有个叫 3D View 和不是 3D View 行不行？有两个东西在这里了。OK， 好了，首先第一件事，如果我说 3D View 不是 3D View， 那么特别的呢，其实没事的，它转位的，这个纯粹。好了，它在这里旁边有个 Brush， 就是画画的。那么你选 Brush 的时候，你就照画咯，你就画画些东西下去，画些东西下去，行不行？在一张画纸上面，如果按 3D View 的时候，它只不过都是在个背景上面游了东西的。呢、这个 brush 见唔见到？好啦，但是如果你会话啦，喂，如果咧我画啲 2D 图咁点样啊 ？2D 图咪一样咯，同小画家冇分别嘅咋？画 2D 图，画喺度，画喺度，画个月亮咁样画喺度，得唔得？如果揿翻 3D view 嘅话咧，都系一个背景上面画张嘢嘅啫，冇乜特别。OK， 反而如果用呢个嘢画 3D 咧，系画边嚿咧？睇住呢度咯，见唔见到 3D shape？画咩咧？留意一下咯，我画个球体喺呢度前面，得唔得？其实揿住 Shift 掣啊，揿住 Control 掣啊，都一样控制到佢噶。嗱，画个球体喺度咯。好啦，个球体可以拎嚟拎去，咁有乜特别啫？咪又系喺张画纸上面睇清楚。
咁 3D view 嘅时候咧，唔系啊，你可以点样噶？摆喺度，见唔见到？嗱，个球体见唔见到？系咪画咗波波喺度啊？画咗波波喺度嘅时候，留意下咯。拣咗之后，见唔见到呢度？可以将佢揿呢个掣，你可以将佢褪前、褪后，得唔得？你可以将佢 rotate， 帮佢黐线嘅球体 rotate 做咩咧？冇乜特别。嗱，呢个见唔见到？你可以将佢咧，嗱，留意喺度。我唔揿 3D view 啊。如果揿呢个掣，呢个咪个掣啊？呢、这个代表咩意思呢？摆前啲，摆后啲。你可以嗱，见唔见到？用嗰张墙纸咧，就做一个比较。你可以再将佢点咧？褪后啲，见唔见到啊？见唔见到？将佢拉前啲。嗱，你可以用呢个方法去做嘅。跟住话啦，喂，如果画咗个 3D object 出嚟时候，做啲乜特别嘢嘅咧？留意一下 ，add 啲 color， 呢个改颜色，颜色将佢唔要蓝色，咪要咩啊？红色咯。又或者甚至乎而家呢个红色我觉得唔好睇喎，咁点算呢？好，咁呢一度呢就有啲好嘢。OK， 有好嘢叫咩？叫 stickers。咩叫 stickers 呢？睇喺度。嘿、hey， 我家少年原来呢度可以点样嘅呢？嘿、hey， 有隻咁嘅 look up， 我隻眼喺度。咁就可以 stick 咗一隻咁嘅眼喺度。好啦，跟住 sticker， 喂，我哋嗱，记住啊，呢啲系低能版嘅 3D 啊，你唔好翻到去咧就同人讲我识画 3D 啊，你千祈唔好同人咁讲啊，死得，你明唔明我讲乜 ？OK， 譬如呢一度，呢一度，我话只 worry 啊，呢只叫 worry 咩？得唔得？其实老实讲句啊，我觉得似咸咸湿湿。sorry， 有冇意思啊？见唔见到 ？OK， 咁又画到啲嘢喺度咯，啱唔啱啊？即系到时候你可以用呢啲嘅方法就画啲点样啊？或者话诶，你有个咩啊？诶，呢个 yes， 咁样，咁你咪 3D 咯，系咪啊？好啦，跟住如果你将呢嚿嘢咧，将佢点样啊？转。咁住得唔得？又或者将佢点啊？诶，缩翻细先，我 3D view 佢咁嘅款，揿咗佢 ，yes， 褪前褪后，得唔得？咁你咪画咗嚿 3D object 出嚟咯，得唔得？跟住话啦，以为唔系喎，喂 ，David 呢啲咁 3D object 咧好鸡喎，有冇啲铺啲嘅嘢有冇啊？有，你可以点样嘅咧？你可以咧，将佢 save 咗佢，摆喺 PowerPoint 又得，得唔得？不过咧。喺我玩 PowerPoint 之前咧，睇下开唔开到先呢嚿嘢。而家仲好玩嘢发生。哎呀，唔得啊，个 camera unavailable 啊，因为而家我做紧直播啊，做唔到。一阵间我先同你做。好啦，整好咗呢嚿嘢之后咧，我将佢点样咧？我将佢 save 咗佢，得唔得？我 save 佢做咩嘢咧？我有 3D 噶嘛，而家系咪？我将 save 系 set 个咩咧 ？3D model。我将佢摆边咧，留意下。我将佢变做呢个叫做 FBX 呢个 file format， 我将佢摆边度呢？摆喺我哋嗰个 desktop 上面，我叫 test， 得唔得 ？FBX 摆喺个 desktop 上面 ，FBX 诶格式啊 ，save 得唔得？锁咗咩？做咩事啊？喂，好，跟住嚟到呢一度之后，搞掂咯喎呢嚿，唔好意思啊，冇人嗬。好啦，嚟到呢度之后睇嘢咯喎，系咪有 3D model？ 当我揿 3D model 嘅时候咧，佢呢度就问你啦。攞翻呢个过往个 3D model 出嚟得唔得？但我而家今次想攞咩嘢呢？就话喺我自己部机上面噶嘛，得唔得？所以呢，我揀咩东西呢？我揀翻呢一个，就唔系就咁揿 3D model， 揀个叫 from a file。揀 from a file 嘅时候呢，我去翻去边度 ？desktop 上面，你见唔见到呢个叫 FBX 嘅格式？
double cake， 跟住恭喜晒，头先嗰只样样衰衰嘅嘢咧就整好咗啦，就摆出嚟。喂，收唔收到我讲乜 ？OK， 咁即系话有阵时咧，如果你真系要画一啲咧好简单、好简单嘅 3D 嘢嘅话咧，你用呢个叫 3D print 咧，你可以画到啲嘢出嚟，可以摆喺度。跟住可以加翻啲 animation 嘅效果落去，即系而家好鬼兴噶嘛，乜都话 3D 系咪先？得唔得？好啦，嚟咯，讲故仔咧，其实我仲有另外一个方法去讲故仔噶。好，正如头先嗰度，记唔记得我头先咧，我系 send 咗几个 file 俾你哋噶嘛？另外一个 file 咧系咩东西咧？就系呢一个，就系嗰个叫做 What is kinetic？Typography 嗱，今时今日咧，如果做 PowerPoint 咧，我系除咗系用好多图之外咧，原来咧斋用文字都可以做 presentation， 得唔得？但做 presentation 之余咧，你留意一下睇下呢段 PowerPoint 系点样咯。好，睇下示范，嚟咯，开始嗱。So far in this course, we have been working a lot， 得唔得？但我唔同 image 唔同 shape 啊，画嘢啦，整呢啲嘢啦。其实如果纯文字，我哋都可以做啲咁嘅效果噶。嗱，即系有阵时咧，你尝试谂下，去到呢个 moment 有冇留意到啊？喂，其实咧，我哋如果做 presentation 咧，一啲字好大只 ，highlight 咗某啲 title， 某啲好大 conscious 嘅字嚟去 fit 落去嘅时候咧，其实个效果都系会唔错。见唔见到？或者我会逐个逐个字做 typing 咁打出嚟。咁嘅时候，我感觉咪觉得就系话，咦，好似好型、好靓咁样咯，得唔得？好啦，点啊？你嗰时震震地啊，做下嘢啊，弹啲唔同嘅字出嚟啊，咁样其实已经好足够去做个 presentation 噶啦。我哋已经，所以就喺度就想带个 point 出嚟俾你听，就系点样咧？原来有阵时，如果我做一段片，里面系有啲字、有啲 animation， 逐只逐只去带出嚟、弹出嚟去。去做翻啲 presentation 嚟帶翻 message 嘅話咧，其實都好流行嘅一件事。好啦，咁即係點咧？好，睇翻呢一度，我哋咧喺我 send 俾個 file 裏邊咧，你見唔見到 share idea with animation 嗰度？留意喺呢度咯，其中第28頁 page 28，跟 slide 28。嗱，呢一个咧就系其中一个例子，去到点做翻一啲咧特别嘅效果嘅，得唔得？头先咧系咪有呢张咁嘅效果啊？见唔见到？就系话啦，譬如闪电咁样喺度闪下闪下，见唔见到？系咪有张咁嘢喺度啊？好啦，呢张嘢要做到咁嘅效果，系点做嘅咧 ？OK， 系好型啊！嗬，呢张好，最后尾仲有个波咁走去走后面，好似有啲叫咩大光灯咁射下射喺呢个字啊嘛。好啦，成件事系点嘅呢？好，第一呢度已经 set 好晒 animation 喺度嘅，但你话个 animation set 好复杂嘅呢？睇下咯，我点样可以睇翻 animation？ 第28页嘅 animation 点睇？拣翻 animation， 拣 animation pen， 一睇之下唔睇又字吓，睇就好似有啲惊惊地。嗱，呢个系一个例子，我想话翻俾你听系件咩事呢？就系话原来我哋做 animation 嘅时候呢。点解 animation pen 系咁紧要啊？原来咧，我一个 animation， 我里面系可能会有好多个唔同嘅层次喺度，见面有好多个唔同嘅层次喺度嘅。OK， 同一时间有好多嘢喺度執行紧嘅。跟住话啦，喂，咁啊大件事啦 ，David， 咁即系而家系边嚿做边个动作，我都唔好清楚。有阵时而家你 P 嘅时候咧，佢会点样啊？乒乒乓乓，乒乒乓乓咁出。嗱，留意一下，见面有咩特别啊？呢度咧，原来有条线咧，由左至右咁样弯紧嘅，而弯嘅时候咧，佢去到唔同嘅位咧，嗱，留意喺度，唔好意思啊，嗱，睇住咯 ，pay all， 去到唔同嘅位嘅时候咧，佢就会点样啊？话俾你听，佢系执行紧边个 animation， 见唔见到？行嗰橛咪行嗰橛咯，有啲行先，有啲行后，有啲一齐行，见唔见到啊？得唔得？咁我就靠呢个东西呢就控制晒成件事嘅，得唔得？仲有呢啲 animation 嘅时候，譬如话啦，我想逐层解拆咁点样呢？亦可以咁㗎喎。
揀咗第一個 animation， 我就行頭嗰五個啊，見唔見到？點樣揀啊？咁上下箭嘴，去到呢度之後，撳住 shift 掣，一、二、三，咁向下箭嘴，揀到呢個叫 yellow BG， 留意咯喎，揀 paste 咧，嗱，原來咧呢幾個動作就做咗幾嚿嘢啦，見唔見到？就行到呢一度啦，得唔得？咁你咪可以逐個逐個去解拆咯，係嘛？好啦，譬如話嚟到呢一度嘅時候，譬如話啦，咦？我想發覺到呢個 yellow BG 代表咩意思嘅咧？其實某程度上呢個 yellow BG 咧，嗱，呢個位置，嘿，呢就係 LBG， 我就蝦你嘴咋，嘿佢咯喎。其實就令到點樣啊？見唔見到？佢喺呢度就做咗啲咩動作啊？就係令到嗰啲字係點樣啊？後面閃下閃下咁樣咯，見唔見到？咁我哋就係嗱，我話俾你聽，我學呢啲嘢嘅時候咧，我學點樣偷人詩嘅時候咧，我就慢慢咁樣去咧解拆嘅啦，去 ，OK， 就話啦，咦，睇人哋做到咩動作 ，OK， 嗱，廢三鋪，而家呢一度，一開始嘅時候，佢叫 lighting ball 啊嘛，呢度叫做，好啦，究竟 lighting ball 係指邊一嚿嘢嘅咧？我撳咗落去嘅時候，好明顯地見唔到。佢咪着咗喺红色呢度？如果揿呢个嘅时候咧，呢、这个红色着咗，就解呢个 animation。揿呢个嘅时候，又代表边个？又另又系呢个又着咗咯。如果揿翻呢个红色嘅时候咧，就代表呢个 animation。咁你我就逐个逐个咁样睇晒嚟睇佢。OK， 咁其实咧呢一、这个咧就系、是、我话翻俾你听，就话有啲特别嘅一啲复杂嘅 animation， 你就系咁逐个逐个解晒嚟睇嘅啫。仲有第27呢一页。嗱，呢一个有机会你会嗱，我哋一齐去睇下人哋点做嘅呢、这个 ，OK？ 因为呢个我都系抄人 ，OK？ 因为做呢啲系好复杂嘅事 ，OK？ 嗱，睇住咯，呢一个系点样嘅咧？呢、这个好明显，呢、这个 animation 又简单好多啦，系点样？第一条 group 五十六 ，group 五十六系咩嚟嘅呢个？好啦，由 group 五十 ，sorry， group 五十五呢一个 ，group 五十五呢个咧，好明显拣咗之后咧，就系呢条 animation。呢条 animation 做啲咩事嘅呢？就系、是、见面到呢一度有个咩动作啊？系箭嘴嘅动作，绿色去红色，咁即系就会将呢一个咁样嘅图形，呢、这个咁样嘅电影嘅图形由左至右咁喐，明唔明我讲乜？接着后面呢一度就会将咩嘢呢？留意下咯，呢度佢将后面呢。呢度系有个灰度嘅嘢喺度嘅喎，呢、这个灰度嘅嘢做啲咩事呢？有一个叫 pose 嘅动作，咩叫 pose 嘅动作啊 ？pose 嘅动作就系不停咁闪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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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唔得？留意一下咯，睇佢点闪 ，effect option， timing， 佢系点做啊？佢嗰个闪动嘅动作咧系 0.1 秒闪一次，得唔得 ？OK， 而呢一度佢会做咗几多次喺度？每 0.1 秒做一次，每 0.1 秒做一次，佢就不停咁样做 ，OK？ 而呢一度咧，佢做嘅时候咧，佢嘅 timing 系点样啊 ？Until end of the slide， 即系原来佢呢个系点样咧？佢 set 咗呢个动作叫 repeat， 将佢 repeat 再 repeat， 直至到点样啊？我啲人咧唔再睇张 slide 为止，咁即系会点样个效果？睇住，佢一路系咁褪嘛，褪到嚟呢个位嘅时候咧，佢就会点样啊？见唔见到？背景系咁闪，咁你咪做到嗰啲电影咧一格格嗰效果咯？明唔明我讲乜嘢啊？跟住再加埋喺前面就系将我哋嗰个乜嘢啊？将我哋嗰个咁样嘅电影嗰个卷轴咧就由左至右咁拉嘅时候，咁做到一只只字咁出嚟咯，见唔见到？咁即系所以有阵时咧，我哋加翻呢啲咁样嘅特别技巧落去系几好嘅。嗱，呢两个 file 咧，呢个 file 里面我觉得咧最重点咧就讲呢两个。OK， 如果翻埋研究咧 ，animation 就睇呢样个，同埋头先开始嘅时候咧，咪同佢讲咗就系 animation plan 啊，同埋点样边个行前边个行后嘅 duration 啦、啊，就是、基本上用翻个基本技巧去做嘅啫呢个。好啦，讲到尾嚟咯，喂 David， 而家咧我哋咧叫整咗嚿嘢出嚟，里面有啲 animation 啦，我当我系整埋 narration 啦，跟住我点样可以将佢变成一段片咧，得唔得 ？OK， 我当我系加埋 animation 啦，加埋 duration 啲嘢啦 ，OK， 好啦。原来呢，要整条片出嚟嘅时候呢，我要做少少动作。整条片嘅时候呢，我哋呢就要通常啊，我就会做一样嘢叫 slideshow。喺呢一度有个叫咩东西呢？就叫做
rehearsal timing， 得唔得？叫 rehearsal timing， 或者一个叫做 record live show。The key here to choose where to start recording， okay， or to key record timing and narration。嗱，如果 rehearsal 咧就斋系俾我哋做训练用嘅，得唔得？睇翻你嘅 timing 系几多。但如果用一个叫 record live show 嘅时候咧，佢会点做嘅话，佢点做嘅咧？一开波嘅时候 ，record the current slide show， 或者叫 record from beginning。咁我通常 suggest 你哋点样咧？就玩 record from beginning。你玩咩咧？睇住咯，着咗啦。咁而家咧已经开始 record 嘅啦。嗱，而家我哋开始咁 record 嘅咯。嗱，咁呢个 record 就系、是、佢 record 嘅时候，佢就会点样嘅咧？就会连我哋啲声咧都可以录埋嘅。一开始嘅时候，但佢今次 record 嘅时候咧，佢要计紧时啦，左下个位置。跟住呢佢就話啦，咦，如果 record 嘅時候你聽唔聽我講嘢？咁而家佢講嘢嘅時候佢錄緊㗎喇喎。而家開始講過講過，喂 ,hello, hello 啊，我而家試緊呢一個 recording。咁我錄緊啦，逐個逐個睇啦。跟住睇圖畫睇字。而家佢就會記錄返低呢，就係話我每一張 slide 呢會講幾耐㗎。好啦，完啦。完。OK， 好，跟住我睇下得唔得先，好似应该得啦啩，今次好。喂 ，hello hello， 得，咁我录紧啦。好，咁整好咗啲声噶啦，已经好整好咗啲声之后咧，接着我做一件事啦，就话要将佢咧变翻做一段片。哇，即系玩咩咧 ？Export。export 做啲咩东西啊 ？Create a move video。嗱，如果 create a video 嘅时候咧，呢度大家留意啦。你想你嘅 video 系玩咩嘢先？嗱，我绝对唔认同咧系搞咩 Ultra HD 4K 嗰啲咁嘅死人嘢噶。因为其实咧，而家今时今日咧，我哋都系通常就俾人喺 iPhone 里面睇嘅啫。最紧要系 portable， download 得快。所以 that's why 咧，我 maximum 都系玩呢个 720P 嘅啫。讲埋俾你听，一个惯常嘅做法，得唔得？720P 唔好同我搞咁複雜，因為我只不過想 教你做啲教學軟片軟件嘅啫，明唔明我講乜嘢啊？好啦，整好咗之後，接著點做？佢講話啦，喂，你做 timing 會做咩啊？頭先我錄咗佢 duration 啊、narration 啊嗰啲嘢錄曬噶嘛，用翻佢個 timing， 明唔明我講乜 ？Use recorded timing and narration， 搞掂，冇問題啦。跟住點做 ？create 個 video clips， 將佢點樣啊 ？save 翻成為一個 MP4。咁咪搞掂噶咯，得唔得？即系好多时候咧，你就话啦，喂，其实背后我哋就要做翻呢啲咁嘅事。好啦，问题嚟啦，我有晒声，我有晒啲咁样嘅 video clips， 得唔得？好啦，但系好多时候你话啦，喂，咁我需唔需要加翻啲背景音乐落去咧？喂，加翻背景音乐落去，可能会正好多喎，系咪啊 ？OK， 好啦，嗱，去到呢度嘅时候咧，我又唔忍唔住手咧，就讲一样嘢俾你听啦。通常咧，我做咗啲片之后咧。我再会再加埋个后期制作，我就一定唔会咧系咁 cheap 咧，就走去用呢、这、一个、叫做咩啊？用呢、这、一个咁嘅软件咧，用完就算数，得唔得？即系叫做整咗段、MP4 片出嚟就算数。我咧通常咧就会用埋呢一样嘢，我就中意有个叫 iMovie 嘅软件。iMovie 呢个软件咧就系得我系伟大嘅 iPhone 先有嘅啫，唔好意思啊。好 ，iMovie。好啦 ，iMovie 咧软件系点样嘅呢？好简单，嘿，我去加个新嘅软件，嘅影片落去。头先我打横好睇啲啊，打横好似，打横唔得 ，OK， 都要等翻打到。好啦，我加咩呢？整段 movie， 我段 movie 里面有啲咩嘢嘅呢？好，我有啲我有我啲片喺度，睇下有冇啲片喺度先。睇先，片啊，睇先，得啦。呢啲系我录俾阿 Bobby 嗰啲温书片，睇先，有冇啲片喺度先？咦啦，点解冇片嘅？点解？好，我求其搵段片啦，唔好搞咁多嘢啦。OK， 温书嗰啲片我都黐段落去啦。OK， 呢度我整段片落去。OK， 即系可能头先系 PowerPoint 嗰啲片啦，当系。OK， 好啦 ，download 完之后成功搞掂。有段咁嘅片咯，咁有段咁片嘅时候，当头先系 PowerPoint 嗰段咁嘅片啦，得唔得？加咗落去咯。
咁我点样去加翻 background music 落去嘅咧？留意一下，见唔见到呢度咧？系咪个加号啊？呢度系咪个加号啊？我咁加号，佢问你啦。喂，你想点样啊？我想咧加翻啲 audio 落去，声音、哦。而拣 audio 嘅时候，佢拣咩嘢啊？我会 suggest 你拣翻呢个叫 theme music。theme music 有啲咩 theme music 嘅咧？其实大家可能经常听过嘅呢啲啦，或者最多人听呢、這个系咪啊？呢首成日听，我相信好啦。我用呢首歌做 theme music 啦，就摆咗个底嗰度。咁整出嚟嘅效果会点样呢？咁如果加翻 theme music 落去嘅时候咧，就好似咦，好似好听啲啦，得唔得？即系成件事，因为点解我哋好似加 theme music 落去嘅咧？例如加 theme music 我嘅好处就系点样啊？有阵时咧，我讲嘢会有啲冷场噶嘛。如果冷场嘅时候咧，我少少 theme music 喺度带过去嘅话咧，人哋觉得冇咁闷嘅，明唔明我讲乜？即系第一件事啦。第二件事，喂 David 有个问题喎，你 theme music 好似大声过咧，你自己讲嘢，咁点算？简单啦，拣翻 theme music， 下面嗰条就系 theme music 咯。接着我拣点咩事呢 ？OK 先，好，拣翻条 theme music。接着下面咧就会同你讲话啦。咦，我哋而家系要将佢点做啊？诶，有个 volume 呢个位置，就可以将条 theme music 咧搞翻细声啲。咁披起上嚟嘅时候咧，个 theme music 咧就再细声啲啦。明唔明我讲乜 ？OK， 即系到时候你就可以点样啊？所以 theme music 咧，将佢较大声或者系细声都可以做到 ，OK 得唔得？今日咧，我加咗呢个咁样嘅呢啲咁嘅 theme music 落去之后咧，我觉得咦 OK 咯，咁点样啊？再将呢段片再做多少少嘢，就话啦，喂唔系、哦，一开始嘅时候咧，我如果就咁 P 出嚟咧，好突兀、哦，唔型、哦，咁点算咧？诶，我可以做翻少少动作，加啲咩落去咧？你见唔见到呢一度？除咗系加 theme music 之外，我仲可以加啲咩啊？生意 fat 啊等等嘅东西啦，当然系可以。不过咧，我今次唔系加一样嘢，我拣翻段片先，拣翻短片。但拣 music 嘅话，咁你加咧就加 music。但如果呢度咧我拣翻段片嘅话咧，我又再加嘅话咧，系加啲咩嘢落去嘅咧？我就可以做少少嘢，譬如话嗰啲叫做咩咧？睇先。呢、这、一个，咦？啲片去边？咦？即系得 audio 嗰阵，啊登咗去先呢、这个，诶唔好意思啊 ，edit 个，好，睇先，好嗱，喺此度。我哋咧，由每一节咧之间咧，我会觉得，咦，唔好睇喎，个效果好似好闷啊，好平铺啊。咁我会点做嘅咧？我呢度系可以咁做嘅。拣咗之后，呢度系咪有把铰剪？系咪有把铰剪啊 ？cut cut 佢，拣铰剪。我到呢个位嘅时候咧，就同佢讲话，好呢、这个位拣铰剪，跟住一个掣俾你，就叫咩啊 ？split 剪开佢。好啦。点解会无成白事要剪开佢嘅咧？要原来有阵时咧，有冇见过人哋啲剪接咧特登系点样啊？中间剪开佢，跟住点样去到某个位嘅时候咧，我加啲特别效果，嗰啲叫 transition 效果，好鬼衰，好搞嘢呢个。跟住呢度咧就会加个效果，咁先至再跳去下一页去做嘢咯。呢叫加 transition effect。仲有，如果你去影片嘅时候咧，我想问下你啦。喂，而家咧，得唔得先 ？O 唔 O K 先呢度？好啦，跟住你话啦，咦，咁做埋呢后大学期效果之后，跟住点做咧？揿灯出翻嚟，接着下面呢度就有个掣俾你向上箭嘴揿，跟住同佢讲话啦，我将佢 save 翻落去你自己部手机度 ，save video， 咁佢就可以将段 video 变咗 M P 4就摆喺你部机里边，得唔得？其实今日咧，我做啲嘢咧，我全部都摆晒上 YouTube 噶嘛。得唔得？嗱，你尝试去 YouTube 嗰度开翻个 account， 得唔得？跟住咧，你就开个叫 Creator Studio， 开翻 account YouTube account。跟住如果你揿呢个掣嘅时候咧，佢有个叫 Creator Studio 呢个位置出嚟嘅，得唔得？
得唔得？好啦，我都要同你讲呢一样嘢咧。好啦，当你揿到 Creator Studio 嘅时候咧，我会提议你哋就会点样咧？见面到呢样嘢个掣叫 Upload。嗱，当你如果整好咗 YouTube account 之后啊，揿 Upload 呢个掣，嚟到呢度嘅时候，你就可以将你嘅 file 咧 upload 上去。嗱，不过咧有一样嘢同你讲讲，当你 upload 嘅时候咧，其实你只会 drag and drop 个 file 咧落嚟呢个位，咁就搞掂嘅。好啦，但系 drop and drop 落去 ，drag and drop 落去之前咧，唔该，我会 suggest 你将佢改做乜嘢 ，unless 或者 private， 因为如果你 set 咗系 public 嘅话咧，一阵间 upload 咗上去之后咧，就全世界系人 search 你都系睇到噶啦。但如果你只不过系 for 你自己做一啲叫管理或者叫摆喺度嘅话咧，咁你就最好 set 翻去做咩咧？就叫 unless 或者 private。unless 系咩意思嘅咧？嗱 ，private 就完全就得你自己可以睇到嘅啫。但 unless 系咩意思啊？如果将条 link send 俾人嘅话，人哋都可以睇到。明唔明我讲乜？好多时候咧，如果公司里面 internal 嘅 system 咧，我就全部 set 晒咗 unless。因为到时候如果 有同事需要到呢啲片嘅话，一嘢 send 条 link 俾佢搞掂咯。但外面啲人就唔知嘅。明唔明我讲乜嘢？我就系可以咁样去 send 俾佢哋咯。好啦，咁你话啦，咁整咗有咩好处呢？睇住咯，最大好处就系其中一样嘢呢一度。我喺有段片咩？呢、這个叫做咩啊？譬如我呢度有段片，简单啲嚟讲先，我搵段片先求其，我求其搵段片。其实播咗嘅片都会出翻嚟嘅呢一度。好啦，呢、這个呢段咁嘅片。好啦，呢段片咧整好咗出嚟之后咧，留意一下咯。如果咧我揿呢个叫做 edit 呢个掣嘅时候咧，留意一下第一样嘢，去到呢度嘅时候，其实如果我 pay 佢出嚟嘅时候咧，我唔出个声啦 ，OK？ 见面有个掣就叫 CC， 见面到佢自动咧，佢就会将我讲嘅英文咧系会自动整翻字幕出嚟嘅会。喂，收唔收到？仲有呢字幕，喂，佢认得唔好喎，佢人工智能真係好人工智能喎，得唔得？我啲字幕呢，佢认唔到我讲乜喎，咁点算啊？留意下呢一度。咁原来呢，喺呢个位置上面一个叫 subtitle 呢个位置。见面到讲英文嗰啲先有用㗎，得唔得？好，我改返英文嗰度 ,set 呢个 language, 英文。好，嚟返呢一度喎。OK, English automatic 啊嘛，而家呢个 publish 咗啊嘛，好留意喺度。Once publish 咗之后，见面到呢度，佢自动咧就将我片里面咧啲字幕咧就全部摆翻晒喺度。如果有需要有啲字幕错你要改嘅话咧，呢、这个可以点样啊？你就可以入嚟呢一度咧，揿呢个叫咩掣 ？Edit 呢个掣，咁你就可以将你嘅字幕咧就改好咗佢。明唔明我讲乜 ？Once 改好咗之后咧，跟住你话啦，我想将字幕咧攞翻落嚟，日后我自己咧做翻啲片摆咗喺 Word 里面用，咁点算啊？呢个 action 你就可以将点样咧？算啦 ，delete draft，OK，、okay, 唔好意思，摆嘢可能 save 错咗添，唔紧要。我想同你讲呢个仔啫 ，OK 呢、这个，如果你改好咗之后，咁点样啊 ？Action 见面到。你就可以将佢 file 咧 download 翻落嚟，变成个 test file， 你就可以日后呢节目就齐晒，就话翻俾听几多分钟就诶讲啲咩说话，几多分钟讲啲咩说话齐晒噶啦，得唔得？所以咧 YouTube 佢最大好处系点样咧？第一就系话啦，我哋整好咗啲片之后，如果讲英文又好，跟住我如果可以将佢摆上 YouTube 度，佢起码可以帮我整翻个字幕。明唔明讲乜？佢用人工智能整字幕，如果你试下，我试过一次啊，我个朋友咪即系点样啊？有个同事啊，佢整咗一段广东话嘅片。我跟住我老细话唔得，咁你摆唔到上去 WhatsApp 嗰个叫咩啊？摆唔到上去 Word Day 喎，你要整翻啲广东字整翻英文字幕俾佢。你又濑嘢啦，你明唔明我讲啊？打餐网可能成几个钟头先整一段咧几分钟嘅片，明唔明我讲乜嘢？好大镬！但如果用咗 YouTube 你讲英文嘅话咧，佢帮你整好晒字幕，明唔明我讲乜？呢个第一个好处，收唔收到？第二个好处知唔知系乜嘢？好，得咪先？嗱，呢个就系讲字幕。第二个好处，第二个好处，又系其中一个极大嘅好处，就喺呢度。当我 view all 睇翻我嗰个叫做叫 video studio 呢一度，留意喺度咯。其实每段片咧，你可以再将佢 download 翻落变成 MP4。喂，收唔收到咁啊？跟住话
阿 David 你黐线嘅咩？头先你唔系已经将佢变成咩啊 ？MP4 咯，你仲想买去 YouTube 嚟再想变成 MP4 有啲咩好处啊？我话俾你听，知唔知点解我咁中意将啲片 upload 上去呢个 YouTube 嗰度，再将佢 download 翻落嚟变 MP4 啊？原因就系我发觉到呢个世界上冇任何 MP4 个 file size 系使得个 YouTube download 翻落嚟，而且仲要系好高解像度。你明唔明我讲乜？讲多次。我點解咁中意 YouTube？ 佢 upload 上 YouTube 嗰度，原因就係任何十幾廿 G 嘅 file， 我高解像度掟上 YouTube 上面，跟住用 Google 嗰套嘢壓縮完之後落翻嚟去 MP4 係點樣咧？仍然保持高解像度，兼且個 file size 細。呢個已經係最偉大嘅嘢，我揾嚟揾揾唔到啦，仲要係唔使錢咁先抵死。明唔明我講乜嘢啊？所以點解我係咁中意 Google 就係咁解啦。雖然有 IT 喺度，我都係咁講噶 ，Google 係好正嘅呢樣。我想不到是再正的 ,Google 是很多人很正的，太劲了，真的不行 ?OK? 所以就是说，在今时今日如果做 multimedia, 有时做 video, 哇所有东西的话呢，你没有 YouTube, 其实有很多东西是你会收很多 effort 的。我简单来说你收很多 effort。甚至乎我不知道 IT 几时出那个 stream 那些东西呢，那些字幕我不知道他懂不懂，他应该好像说识是自己 up, 自己整出来的。我希望得啦，如果唔得嘅话咧，唔紧要，我摆上 YouTube， 跟住攞翻多 SLT 应该都 OK 噶啦，咁样就系咁样啦，明唔明白啊 ？OK， 咁呢啲咧就系我哋点解我就话啦，你又可以尝试下玩下呢啲咁样嘅功能，咁你就真系可以做到片。其实咧，我话俾你听好开心噶，如果自己整翻自己嘅YouTube channel 咧，你睇下呢一度，喂，我而家搞下都我冇做任何宣传啊，都有200多人去 subscribe 啦。冇做任何宣传噶，我求其点啊话俾你听，喂呢、這个可以攞到片啊，你去睇啊。跟住有啲朋友就啲人揿下，都有228个人 subscribe 啊，冇做任何宣传。仲有话，当我去到150个人嘅时候咧 ，Google 啊问我啊，喂有冇兴趣 join 我哋啲计划啊？我帮你再 promo， 跟住到时候我哋喺你嗰度卖广告，大家一齐合作做生意啊，咁样啊已经。你明我讲咩？我冇收佢咋？你明唔明我讲乜嘢？好开心，好 high 噶。当你啲片有人睇嘅时候，你明我讲乜嘢？是好好玩的一件事咯，是啊。好，有没有问题？你有没有自己整 YouTube channel 啊？你有没有整？整下，好玩，真的好玩。是啊，那时候搞过个网台，不过奈何以前搞网台要使好多钱啦，后面冇玩。是啊，但是现在就真的好低好低。OK， 好，有没有问题？你最紧要系用翻啲技巧，同埋我今日咧，我 share 咗嗰个 file 咧，你睇下里面咧 read 唔 read 到啲嘢，学下啲嘢。其实我最想你点样咧，系点样讲故事可以连贯。最主要就系画嗰条线啊，条 timeline 啊，嗰个技巧嗰几好。但系点样做啲定格图，可以有少少动作做到咧？呢啲咁基本技巧要做翻，得唔得？加翻 animation，